Hello，大家好，遲咗開始啊，唔知有冇人入嚟咧 ？Hello，等一等先。今日珠寶展第一日啊，等我哋分享下啦。我唔知出邊咩情況啊，有冇朋友仔喺度咧？出邊有冇落雨啊？有冇落大雨啊？氣氛如何啊？咁樣啦。咁呢一度咧都幾多買家過咗嚟嘅，都幾多買家過咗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啱啱忙咗一輪之後咧，咁啊4點鐘先開始直播。咁今日咧第一日嘅珠寶展直播咧，一定有啲正嘢俾大家，準備咗少少，轉個頭咧，等多人少少咧，我哋就開始直播㗎啦，好唔好？係啦。你好，係啊，入咗嚟嘅朋友仔幫手 say 個 hello， 心心拉拉俾啲支持我哋先。咁咧，今次我哋個 booth 咧，個位置我覺得係好靚嘅，因為咧就比較近咧登記處嗰個入口位啦。咁我哋就係喺溫衣嘅 E32。咁大家咧入到灣仔新翼呢邊係咪新翼啊？灣仔新翼。係啦，咁就做完登記咧，咁就直接咧喺嗰個1E 嘅入口入咗嚟之後，轉右手邊。係啦，1E 嘅 E， 咁就行到去32就會揾到我哋，咁就近好多啦。1E 32。Hello Jojo 哥 ，Hello 力高。係啦，入嚟嘅。Hello 大家好。Hello 法拉禮拜6先過嚟係咪？禮拜日見啊，法拉。係啦，入嚟嘅朋友仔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先啦，同埋咧幫手公開分享下啦。多謝 Joyce 啊，多謝 Joyce。好多謝阿 Joyce 啦，今日咧收工第一時間咧捱住眼瞓，琴晚咧做完通宵，咁就即刻過嚟支持我哋，咁就超級萬分嘅感謝。Hello Carmen，Hello Cecilia 你好。阿 Joyce， 我咁勤力喺度準備咧。今日出邊係有啲凍。阿 Joyce 都係1點鐘開唔到直播。所以要等4點鐘啊！入到會場入邊咧，早知同你傾下偈啦。會場入邊唔凍，所以大家咧就唔需喺入邊唔好着咁厚衫啊。同埋你哋行咧我覺得會有少少熱嘅，係啦，呢度冷氣唔會好大。Hello Annie，Hello 法拉。法拉，星期日見。禮拜日見啊！咁入嚟嘅朋友仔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先啦。咁同埋咧幫手公開分享下啦。啱瞓醒又見面，太好啦！因為 Hello Vivian， 因為咧真係好多正嘢啊！轉個頭咧，我哋第一日咧呢啲貨咧，就算喺會場嘅朋友仔都冇攞出嚟啊，都冇攞過出嚟啊！係我哋一早翻到嚟之後咧，阿 Joyce 就可以見證啦，同埋當汪就可以見證啦。咁咧我哋係執晒出嚟咧，諗住直播用，咁所以咧轉個頭一定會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啲新嘅嘢咁樣咯。咁有啲勒冠啊嗰啲都好鬼靚㗎，好鬼靚。精品。全部精品。OK。係啦 ，Hello Sally，Hello 李小姐。係啦，仲有冇邊位朋友仔咧？嚟咗，今日嚟咗嘅可以禮拜6日再嚟過啦。未入嚟嘅朋友仔記得同我哋即係打下氣啦，同埋過嚟行下啦。我覺得係一個好嘅節目嚟嘅，真係嘅。冇錯。無論嗰個所有，等咗你哋直播成個下晝，多謝。係啊，因為不停咁咧都有好多朋友仔過嚟啊，又有啲新嘅供應商啊，海外嘅買家啊，係啦。嗰邊都播緊啦，嗰邊。我哋而家係兩邊都直播緊啦。咁所以咧，今日放心，今日4點有乜差嚟嘅先 ？Vivian， 你一定中毒。冇行開，係啦。你一定中毒。你最好快啲 tap 埋 Vanessa 入嚟先，因為真係好靚。Hello JC， 好耐冇見。JC 有冇入嚟啊 ？JC 舊年逢珠寶展都入嚟㗎啦。多謝正義。係啦，入嚟嘅朋友仔好似 JC 咁啊，好似法拉咁啊，好似正義咁啊，同你哋打聲招呼啊！大家喺度啦。咁我哋多少少人咧，我哋就開始啦。多少人係啦。咁同埋咧為咗呢個珠寶展真係搞盡腦汁啦。咁啊好開心啦！今朝頭早啦，有啲外國嘅買家咧係本身係預約咗我哋啦，咁都買咗啲牌戒啊，買咗啲嘅手鏈走㗎啦 ，OK， 買咗啲手鏈走㗎啦，咁所以咧都即係一個鼓舞啦，同埋一個鼓勵啦，咁佢哋咁支持，好早佢老婆已經過嚟打頭陣啦，佢好早佢老婆已經過嚟打頭陣，咁晏晝咧佢老公同埋佢嗰個朋友仔再嚟過，咁所以咧即係都即係對我哋嘅
Diamond Gold 嘅產品啦，都係一個好嘅肯定。咁同埋咧佢嗰邊都賣到出前，佢因為我今朝早同佢傾偈咧，嗰啲佢買咗幾隻牌戒，咁啲牌戒係好賣，同埋咧所有嘅朋友仔戴完之後咧都係讚佢間鋪頭，咁呢樣嘢就係我哋最想見到嘅一樣嘢嚟㗎啦。OK， 咁今年都係一樣啦，我哋會喺嗰個設計嗰度咧加多少少力度落去，咁所以咧就係咯，多謝大家支持啦，多謝大家支持入嚟嘅朋友仔，幫我哋公開分享下，有冇嘢送啊？有冇嘢送啊？唐小姐。咁今日就唔玩遊戲啦，係咪啊？但係咧執出嚟嘅嘢咧都係超級無敵正嘅，所以轉個頭咧嗱，新朋友仔又好，舊朋友仔又好，轉個頭咧睇啱個價錢嘅咧打曲就 OK 嘅啦，睇啱價錢打曲就 OK。我覺得今日咧我分鐘價錢都唔使 focus 添啊，因為產品咧有啲樂觀嘅 Tamarin 啦，有一對滄海遺珠咧係梨形嘅。嗰個叫咩啊？梨形嘅芬達石啦，又係未出過嘅，好多嘢都係未出過。同埋寶石啊，寶石係貴得好誇張，純天然無燒，加上淨度非常之靚，同埋形狀靚，夠火彩嘅寶石係好誇張嘅，貴得。咁所以咧但係我哋咧都有輕微嘅存貨嘅 ，OK， 咁個價錢都非常之抵，咁鑽石都有，咁樂觀嘅 Tamarin 咧見到嘅朋友仔真心要 bid 嘅，翻咗幾粒仔，我唔知係一次過出啦，定係每日出1-2粒啦 ，OK， 但係都非常之正啦 ，OK， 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係咪？今朝見到佢就唔係，我總之同你傾下偈啦，我哋都食飯嗱，聽日咧一定係1點鐘開始啊 Tracy。聽日咧我哋要改變我哋食第二間飯堂，我哋真係要12點鐘咧就乜嘢都好俾我哋食咗先，因為今日咧個飯咧好遲先到，食得嚟咧差唔多1點幾2點，跟住咧又有2班人喺度揀貨，咁揀下咧揀到3點零，咁所以咧我哋就今日褪到4點鐘開始，咁係啦，入嚟嘅朋友仔同我哋深收咧，同埋你會嚟嘅朋友仔記得，如果你會嚟珠寶展嘅朋友仔記得 WhatsApp 我哋，等我哋知道下啦，同埋喺呢度同我哋影張相啦，咁我哋係啦，咁我哋睇下我哋啲新嘅產品同埋新嘅設計啦，多謝，好，咁我繼續分享下先。Tracy，你有咩感覺啊？今次珠寶展開心。係啦，我見好多人起樓啊，起到好靚啊，全部真正嘅珠寶展啊，同埋我哋已經咧係殺到嚟溫衣啦。嗰個 booth 嘅位咧係去到溫衣啦，咁個位好開揚啊，同埋而家咧你哋聽嗰個聲咧 O 唔 OK 啊？聽個聲會唔會好嘈或者聽唔到好多雜音啊？問下先。等我分享下先。入咗嚟嘅朋友仔，心支持下我哋先。係啦，跟住先。多謝 Felix。你留個言先啦啊！係啊，都仲有啲朋清唔清楚啊？我想問下而家嗰個聲量啊、音量啊，清唔清楚啊 ？Hello Tissue 會唔會過嚟同我哋影張相啊 ？Tissue 嗱，禮拜6日一定多人噶啦，呢2日過嚟嘅朋友仔都可以 WhatsApp 下我哋嚇，OK。係，冇錯。係啦，咁我通知下先，等我哋過多5分鐘啦，好嘛？好。係啦，今次咧，今次珠寶展咧 ，Hello Yu 你好。今次珠寶展咧，個裝修係好靚嘅，好多大嘅 booth 咧都俾好多嘅錢去裝修佢啦，咁所以行入嚟咧係幾 grand 嘅，而我哋咧喺呢一個溫衣E32呢邊咧都幾多靚嘅 booth 喺呢一邊嘅，咁所以咧絕對值得大家入嚟睇下我哋香港舉辦嘅世界1級嘅珠寶展嘅 ，OK， 絕對值得大家入嚟睇下，歡迎過嚟參觀下啦。咁有 Hall 1、Hall 3、Hall 5嘅，有3個 hall。咁行晒咧都唔係咁易嘅，因為就咁 Hall 1行咧都可能要幾粒鐘噶啦 ，OK。咁所以咧
真係有時間嘅朋友仔，而又得閒嘅朋友仔，我覺得行珠寶展絕對唔一定要即係我要買嘢嘅，我覺得係大家去參觀下人哋啲設計啊，參觀下每一間嘅design 啊，同埋參觀下每一間嘅 style 啊，我都覺得因為珠寶包含嘅嘢太多太多太闊啦，咁我哋 Diamond Gold 當然主力係做白鑽同埋寶石啦，咁仲有好多好多珍珠啊、玉啊、乜鬼嘢珊瑚啊、乜鬼嘢都有㗎，咁所以咧，大家各位朋友仔入嚟參觀下，入嚟行下，入嚟支持下，好唔好？係嘛，多謝晒大家支持啊 ，OK 好，收音清楚係嘛？收音清楚，係 ，OK，咁啊點啊 ，Tracy 呢一粒先啦。好啊！準備好未啊？準備好未啊？各位，準備好未啊？各位朋友仔 ，correct 呢個，我而家仲喺度努力分享中啊！好，咁我哋開始啦。喂，送粒白鑽俾大家先，又唔係叫送嘅。嗱，就冇呢一粒咧，就冇一對㗎嚇，冇一對。咁啊得一粒嘅啫，得一粒嘅啫。咁咧一個珠寶展咧，一個見面禮買到嘅朋友仔咧，真係非常之着數嘅，得一粒嘅啫。唔知邊位朋友仔爭啲耳骨耳環啊咁啊？我覺得係平咗400蚊左右嘅，平咗300至400蚊嘅。咁係我哋 Diamond Gold 先有，我都幾肯定啊，我都幾肯定。咁啊送個見面禮俾大家先，28份 E-Color 嘅 VS1。28份 E-Color 嘅 VS1 Excellent Very Good 冇熒光反應，送個見面禮俾大家。有興趣嘅朋友仔 A12454 1980蚊，1980蚊，送個見面禮俾大家啊 ！OK， 咁珠寶展咧，我哋一樣啦。唔會話好似平時夜晚直播咁啊，有好多貨。我哋最重要係我哋啲朋友仔咧，最重要我哋啲朋友仔咧買到啲靚嘅嘢同埋好嘅嘢 ，OK， 同埋抵嘅嘢。咁所以咧，我哋係數量咧全部都係有限嘅，數量全部有限嘅。呢一粒咧擺明就係見面禮嚟㗎啦。呢一粒擺明就係我哋頭嗰一粒嘅見面禮。有興趣嘅朋友仔 A12454 講緊直播優惠㗎，超級誇張啊！係我哋珠寶展嘅第一日，1980蚊，多謝大家支持。OK， 等我繼續分享下先。嗱，有興趣嘅朋友仔嚇 A12454 啊 ，OK。嗱，我唔知大家呢一對，我覺得非常咁快有曲，係咪好慢啊？大家咁快有曲。Tracy 呢一對係咩嚟㗎？呢一個芬達石，我哋芬達石咧全部沽清啦，芬達石全部沽清。而家呢一對咧係我哋最新翻嘅，同埋咧成個珠寶展咧芬達石嘅配對咧，亦都係得一對嘅啫，亦都係得一對。之前賣嗰啲 oval 啊、圓啊，全部賣晒㗎啦。呢一對咧芬達石咧係最新翻，同埋個火彩啊、個顏色啊，超級無敵靚，超級無敵靚。5日嘅珠寶展應該係得一對嘅啫，我諗嚟緊4日咧都唔會再有噶啦，睇下邊位朋友仔咁 lucky 買到啦 ，OK。超級靚嘅一個配對，咁呢個咧芬達石嘅梨形咧，我哋之前做直播咧係特登係冇出啦，因為想留翻少少精品啦，係啦，咁就咧希望喺我哋嗰個珠寶展做一個好特別嘅先至會即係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咁我哋之前咧喺鋪頭做直播嘅時候咧，就出晒全部都係蛋形啦，有圓形啦，有大粒啦，係啦。咁因為咧我都知道有好多朋友仔咧，佢係好中意梨形嘅配對啦，同埋佢係非常之稀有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今次咧成手芬達石裏邊係唯一一對配對到咁工整嘅梨形嘅芬達配對咯，係啦，咁呢個咧就係5680，咁就係2粒，每一粒咧係90份 G03010 G03010，咁係只此一對嘅啫，係啦，所以佢亦都係屬於精品嘅級別啦。咁佢嘅黃咧係非常之純色嘅芬達色啦。咁我哋揀嘅芬達石咧，亦都係唔會有任何偏色喺入邊嘅。呢對要買啊！呢對係啊，得一對咋，咁睇下邊個 lucky 啦。係啊，好。好，呢個咧就係頭先嗰個。我見到粒梨入邊嗰粒核咯。Joyce Lai 係啦 ，Joyce Lai 恭喜晒 Joyce Lai 珠寶展第一位幸運兒。
多謝咁就係啦 ，Joyce Line cap 一 cap 圖先 ，cap 圖都係一樣啦。咁就咧 WhatsApp 翻我哋嗰個直播電話得唔得？係啦，咁就盡快 confirm 你哋嘅訂單，咁就 OK 噶啦。多謝阿 Joyce， 多謝大家支持。同埋好窩心啊！真係晨早就過嚟探下我哋咧，真係好窩心啊！冇錯。而家你哋喺度搞緊乜啊？我想問下。哇 A 媽恭喜晒，好 lucky A 媽，原來咧嗰日咧我聽 JoJo 講咧，同你啱啱前後腳啊，好似嗰日係星期一啊，星期一你上咗鋪頭，因為你好似趕時間走，咁跟住啱啱你走咗，我哋就翻到公司同你有一面之緣，係啦 A 媽多謝你嘅利是我收到啦。我有冇㗎？有啦。我有啊，多謝 A 媽。多謝 A 媽。唔係一啲。係咪應該要祝 A 媽馬到功成啊？啊，係啊！馬到功成啊！佢絕對襯得起啊！好。即係同埋要馬不停蹄咁樣去逼我哋啲鑽石。好，跟住哇，精品好靚啊！呢對。呢對唔買咧走寶。呢對唔買係走寶。呢對嗰個藍咧係。好清純嘅湖水藍 Tiffany Blue 啊，係啦，呢個顏色咧係好獨有嘅一對，咁兩粒加埋 total 咧係3卡，咁佢係綠柱石嚟嘅。綠柱石，佢係Emerald 啦，同埋 Aquamarine 一個嘅 mix 版。係啦，Emerald 啦同。咦？點解我哋即刻出埋曲嘅？咩啊？出咗個曲添 G03011。好，呢個綠柱石一對。3卡幾啊，10,800蚊。嗱，呢啲咧全部都係精品中嘅精品，係啦，從來都未出現過嘅。同埋咧，佢咧亦都係啦，我哋咧真係睇到眼都盲。我哋呢啲咧係趁佢今次咧，因為佢今次3月咧係一個全球最大型嘅珠寶展啦。咁佢咧就分咗2 part 啦。咁賣原材料嘅咧就係喺機場嗰邊嘅博覽館係啦。咁灣仔呢邊咧主要咧就係賣一啲成品貨，鑲好咗嘅珠寶首飾係啦。咁呢一對石咧就係我哋咧第一日喺好多供應商嚟咗機場嗰邊，咁我哋咧一朝早咧就趕去機場嗰邊去進行我哋嘅採購啦。咁就咧行咗全日，行到腳都跛，1001粒就俾我哋揀到呢一對係啦，因為佢又大粒啦，佢個顏色夠純啦，又有火彩啦，咁亦都係一個好稀有嘅顏色嚟嘅。Hello Martin 你好，同埋做咗出嚟超級無敵靚啊！冇錯，包保你哋咧望到對石咧，你會覺得買得值得好值嘅。係啦。我哋自己啦，即係我啦 Tracy 啦，我哋真係唔靚嘅嘢咧，我哋唔會擺上我哋直播嘅鏡頭嘅，絕對放心。同埋咧，經得過我哋眼啦，同埋嗰個呢一對買佢個顏色啦，買佢個火彩啦，都非常非常之，同埋加上咧，佢係一對好靚嘅耳環，再加上咧，好難會揾到一對咁大粒而又咁襯嘅石，咁所以咧真心。唔買咧，你都望下，好鬼靚噶！呢啲貨咧，我都幾肯定，所有嘅供應商或者佢哋有切到呢啲貨嘅人咧，佢哋嘅手上咧一對半對盡噶啦，頂噶啦。同埋可以分享多少少就我哋今次咧即係都有去了解過個 market 啦。咁珠寶展裏邊咧貨係有，但係咧靚嘅貨。好貴，我哋睇咗好多貨，佢哋而家咧講緊我哋嗰個行家嘅採購價咧，仲貴過我哋嘅零售價嘅。係啦 ，Hello Eva 你好，係啦，咁我俾大家睇。咁但係咧相反咧，亦都有好多即係可能質素比較參差嘅貨啦。咁嗰啲貨咧真係要好用心去挑選咯，得唔得？遮唔遮住啊？咁樣得唔得？俾大家睇下。可以。俾唔俾睇一睇？可以。嗱，老實啦，我喺群組嗰度啦。How much how big？呢個咧佢2粒3卡04，好靚嘅一對梨形啊嚇。咁係10,800蚊啫，你係已經買到3卡。咁呢啲全部都係天然，呢啲係冇證書嘅喎。呢個冇證嘅，呢個冇證嘅。係啦，冇證書嘅。係啊。咁轉個頭一啲勒官 Tamaline 咧，勒官 Tamaline 就包證書嘅，勒官 Tamaline 包證書嘅 ，OK。你係咪出啊？係呢個嗱，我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咧係我喺816群組咧，send 出嚟嘅。咁咧我哋去買貨啦，呢粒石咧，我哋行家去買啊，最頂級嘅行家去買咧，最平咧。
講緊係62份巴西嘅帕拉伊巴咧，最平要23萬，真係黐咗線。即係點買得落手啊？真係，但係佢又真係靚，但係最平都要23萬，佢開價30幾萬。跟住咧，即係雖然我覺得佢呢粒顏色係好 top，真係得啖笑。但係你咁 top 去到23萬，我點買啊，大佬？係啊，好誇張啊，真係好誇張，唉，真係。Hello，Lucilla 你好。係啦。Vivian 恭喜晒你啊，超靚。Vivian 即刻覺得。Vivian 話黐線啊。Vivian 即刻覺得執到寶係咪 ？Crazy， 我可唔可以調翻轉啊？可以。嗱，真係嘅。我哋賣嘅貨咧，係平過大家入去珠寶展，入去邊一間度搜羅最即係咧，其實採購真係好辛苦嘅。你要揾到質素靚，你要價錢平，你要平衡各方面咯。我哋有7張單，係。我哋有7張單，係 finish 唔到。Hello，Nicole 你好啊 ，Nicole 唔好行開，有靚嘢。無論我點買。無論我點去抄，無論我哋抄到腳都軟，睇到眼都盲，真係睇到眼都盲。23萬點買？就係開我哋咧，我記得㗎啦，開38萬美金，開38萬美金。但係而家有7個人定8個人排緊隊，40零份嘅，係冇可能嘅事咯。咁呢啲價錢都係我 send 出群組，我琴日定前日 send 出群組嘅，即係俾佢咁啊阿 Wing。因為咧啲貨太少啦，阿 Chris 咧佢唔俾我哋私底下 send 出去嘅，佢話一定要留翻嚟做我哋嘅珠寶展嘅隆重登場。係啊，真係好癲㗎，我哋係啊，佢特登配呢個色嚟襯翻今日嘅主題㗎。我哋為一個我哋即係自己喺度呢一行咁耐啦。咁熟悉呢一個 market 啦，而我有同佢哋傾偈，佢同樣地呢個人啊，開我23萬呢個人，同樣地係1蚊都唔減，仲要咧佢同樣地，阿 Chris 我賣咗俾你咧，我冇㗎啦。係啊。咁你可以點啊？所以我哋都睇到好多即係令到我眼球發亮嘅貨，真係好靚。我一路行咧，但係咧佢開個價咧，亦都係。接受唔到。一卡嘅紅寶靚嘅已經去到10幾萬港紙。咁所以咧，一卡講緊。即係咧，其實而家你哋開心嘅就係咧，大家我覺得呢個 point 係好過買6合彩。而家你哋就係投資緊一啲未來預計佢會爆升嘅一啲稀有品種嘅精品嘅寶石。816群組我冇嘅。係啊，816群組。加埋你要過嚟見工。要做我哋嘅同事先可以 join 得入去嘅，係啦。係啊，我都即係真係要緊貼住個潮流，同埋大家會知道即係好重要。今次一樣嘢，嗰啲供應商或者嗰啲礦主又好，石行又好，如果你嘅手揸住係一批爛貨，係一批唔靚嘅貨，係一批係人都有嘅貨，你就要搏命咁嗌人哋買，係即係搏命。嗱，我聽到嘅，無論你點咩都好，係搏命嗌人哋買。嗱，去到嗰度有啲行家主動喊埋你嘅，佢就話 Chris 我有批貨，咁跟住之後佢就話你想要幾錢我都賣俾你，係啦。咁當然啦，嗰啲質素係大家我哋完全係冇辦法接受嘅。一落鏡死梗，同埋呢啲直播，但係相反啊，你有批靚貨。你就硬腳喺度等人哋挨，等人哋嚟挨賣俾佢。嗱，所以咧就係咁緊貼住 Diamond Gold有咩好咧？因為我哋真係用心去挑選。咁其實有啲咧我哋買咗翻嚟，我哋都我哋要打響我哋嘅品牌啦。咁所以我哋咧有啲我哋想 keep 嘅，但係我哋都會俾咗大家先，係啦，因為我哋要話俾人聽，我哋 Diamond Gold 揀嘅貨就係可以做到與眾不同啦，價錢真係好實惠啦，性價比一定夠高啦，係啦。冇錯，我哋賣緊係一個信任咯，冇錯，同埋賣緊嘅真係一個大家嘅支持。真心㗎啦，你問下我哋嘅用家啊，阿 Vivian 啊，即係其實每個朋友仔咧，你哋一路追住我哋買咗咁多貨，你哋都知㗎。例如好似 Carmen 嗰對好靚嘅耳環啦，我遲啲會邀請阿 Carmen 上嚟分享佢喺我哋度做咗嗰啲珠寶啦。好似 Vivian Vanessa 啦，買咗一啲紅寶啊，買咗啲好靚嘅精品咧。其實你哋一路 keep 咧，你會睇到我哋直播根本冇可能做到重複。點解咧？因為真心
天然嘅寶石又好啦，高質素嘅鑽石咧，佢係天然，佢真係越嚟越稀有啊，係啦，同埋咧而家係睇到咧，無論鑽石定係寶石，佢越大粒咧，佢個價值咧只會越嚟越高啊，同埋佢個趨勢都見到係幾快㗎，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不妨買緊你哋一啲靚嘅，好似頭先嗰啲耳環啊，一啲咁精品咧，要從佢哋嗰個價值着手。咁呢 moment 咧，我哋去衡量過，而家呢個價錢咧係好值得買嘅。我要買，我今年，算啦，我年中年尾同大家講。如果我真係實現到嘅話，年中同年尾得。好，繼續啦，繼續啊！海南寶先啦。海南寶嗱乜嘢？我哋而家因為今日咧就唔阿崔 Sir，我哋今日咧就唔同我哋夜晚咁樣直播啊！我哋會快啲。我哋會照顧到多啲朋友仔，所以咧係搏命穿插嘅。我覺得咁樣好少少係咪啊？即係我哋有出下藍色啊，出下綠色啊，出下白鑽啊咁樣咯。咁啊照顧翻唔同嘅朋友仔咯。因為朋友仔未必可以坐定定睇足全程啊。得唔得啊？你呢啲去買，好靚喎！你呢啲去買嗱。即係坦白講啊！嗱呢粒顏色400-500蚊美金一卡走唔甩啦，係咪啊？好濃郁㗎嚇400-500蚊美金一卡走唔甩係嘛？呢啲 Aquamarine 係啊，嗱同埋咧，大家咧買 Aquamarine 咧喺 Diamond Gold 買咧，嗱絕對可以放心嗱，因為其實琴日咧我哋去即係阿 Chris 咧就好好啦，係啦，佢好大愛啦，即係帶住我行走成個珠寶展嘅 market 啦，咁又教我寶石咧真係我就唔及阿 Chris 咁專啦，咁佢淨係咧其實海藍寶佢個顏色咧有好大嘅差別㗎，係啦，咁顏色偏少少咧都會直接影響到佢個價錢啦。咁我亦同埋亦都要去認清楚究竟海藍寶佢幾時有一啲色係暗色，幾時係一啲叫做真正海藍寶嘅濃色，係啦。咁我哋亦都係即係我有一路跟阿 Chris 學嘢啊，咁啊一路去揀貨啊，咁其實咧都係揀得2粒啫，就係呢2粒啦。一大一細，唔係啱價錢嘅得2粒，係啦，啱價錢啱質素，係啦。佢其實咧成個 market 咧有一啲採購供應商咧，直情成間鋪頭都係賣 Aquamarine 嘅，但係咧靚貨價錢好貴。跟住咧，我轉頭睇下可唔可以 send 啲片咧俾大家睇，有啲咧質素咧好參差嘅，係啦。同埋勒冠 Tourmaline 嗱，帕拉伊巴轉頭帕拉伊巴都係 Tourmaline 嚟㗎，勒冠 Tourmaline 係啦，一定要買，一定要買。嗱呢粒咧超級抵下，4680，佢係一個好濃色嘅聖瑪利亞色嘅海藍寶啦 ，G03009 G03009，冇錯。呢一粒咧係有1卡81，好清透係啦。咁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想 show 啲俾大家睇啦。琴日我係特登拍咗啲片咧，有好多質素係咁噶。嗱，睇唔睇到啊？嗱，呢啲就係一啲質素冇咁好嘅 Aquamarine 咯，得唔得？成個 market 咧其實係充斥住形形色色好多唔同噶。咁我哋就係喺芸芸中，所以點解話咧？我哋睇到眼都盲啊咁咯。睇到嗱，我哋呢啲價錢咧，阿 Tracy 真係可以分享下。我哋呢啲價錢咧，講真啊，你係平過你自己去買嘅。一定平過你自己去買嘅，一定真心嘅。呢啲價錢咧，我覺得啦，其他人嗰啲開400至500蚊美金左右，走唔甩㗎啦，400至500蚊美金到左右。冇錯。係啊，所以係啦。嗱 Aquamarine 得2粒咋嚇，有粒大粒嘅，睇下有冇興趣，22,000。即係佢無論嗱，我哋係咁樣睇唔睇到嗰個顏色啊、質素嘅分別咯？咁我哋就係揀咧出芸之中顏色最靚最純色嘅，係啦，同埋咧大家有時咧千祈唔好俾佢哋有少少叫做咩咧 tricky 位，就係咧佢濃色，你哋要分清楚一啲顏色好濃。但係其實佢唔係代表佢係鮮豔嘅，得唔得？冇錯，係啦，咁冇錯。你哋要睇好多咯，要睇好多先去習慣到究竟呢個係好靚嘅濃郁嘅顏色，定係佢係暗啞嘅深色，得唔得？咁呢啲咧都需要一啲係非常之有經驗、有豐富去篩選嘅，係啦。肉眼都睇到有分別，冇錯啊，係啊，所以我就特登覺得好特別喎。因為好多時朋友話啊，係咪天然寶石係咪真係粒粒都咁靚嘅咧？其實唔係嘅，但係揀到你真係人都癲。你要喺呢一堆天然嘅寶石裏邊咧揀最高質素咧，呢啲就好考我哋嗰個功夫啦，仲要眼明手快。你要去到你要鬥快，你要睇得快，你要決定得快，你要揀得快，要揀得精準。
係啦，得唔得 ？Emily 恭喜晒！咁所以咧，朋友仔都係啦。我都知道大家可能睇我哋嘅直播搶得好辛苦，但係咧，你哋搶到嘅咧，100% 保證真係粒粒都一定係精品嚟嘅。Emily 麻煩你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係，仲有，妹妹都話要，係啊。嗱，喂，其實你過嚟，其實唔係我哋咁講㗎。我哋即係譬如我哋賣咗一粒8萬至10萬蚊㗎啦，咁原來仲有5位朋友仔、7位朋友仔排緊隊啦。係啊。跟住嗱，我哋就會發晦氣咁啊！喂，點解冇啊？我同樣質素喎，咁佢嘔唔到俾你啊嘛。咁我話你俾我5粒，我咪收40萬咯。跟住佢又用翻呢一句。如果我哋啲貨咁容易揾，我哋應該發咗達。佢又用翻呢一句。如果我俾你，我咪收到幾廿萬咯，我都唔好嗎？咁樣，咁就係大家都喺度搣大髀，所以但係我哋基本上係1000萬分之1000個 guarantee， 我哋揾到係 quality 行先，係啦 quality 火彩顏色，佢個罕有程度行先，之後咧嗰個價錢如果係 out of 個 market 嘅話，我哋就算啦，我哋當冇見過。就好似嗰粒62份嘅帕拉伊巴，琴晚瞓唔瞓得着咧？好靚，會瞓唔着嘅。但係你諗起23萬咧，即刻瞓得着，即刻瞓得着，咁啊算到23萬，我哋點賣咧？我哋加翻10%。有時因為我好容易就會見到啲覺得靚，跟住一坐低1萬5嘅價錢咧，唔係我哋點賣咧？幾靚都冇辦法落手價。我已經30幾萬傾到20幾萬，跟住你記唔記得我叫個僆仔咧？佢話我話喂10皮嘢，嗱10萬蚊我哋買翻嚟，我當我哋賣加多1萬幾千蚊嘅 profit 啦，唔知有冇人要？但係咧我會大膽啲咧，我哋有機會攞落嚟嘅。但係個僆仔話10萬蚊，我驚我聽日冇得撈，即係如果還呢個價，我驚我聽日冇得撈，咁所以就冇啦。OK， 恭喜發財！嗱，樂觀 Tamerlane 好貴，好貴，好貴。但係俾我哋揾到平靚正，入咗一手仔咧係好靚嘅，幾千蚊一粒，絕對值得入貨。同埋真係入咗一隻手仔咁多粒嘅啫。同埋 100% guarantee 係絕版 ，100% 絕版，超級無敵靚。呢一個咧，亦就等於大家喺度睇緊 Diamond Gold 嘅直播一樣，佢咧係牌仔都冇嘅。Oh my god！ 佢係牌仔都冇嗱。靚唔靚？靚嘅朋友仔俾少少反應，心形都係得一粒。呢一粒樂觀 Tamerlane 靚唔靚？好靚，有大家佢係一粒咧，大家中意嘅心形，佢仲要係一粒咧好獨特嘅顏色。嗱，阿 Tracy 喺度嘅呢一粒，佢話其他人唔俾佢睇嘅，你記唔記得？佢話其他人唔俾佢睇嘅。咁咧，我哋好靚啊！我哋攞翻嚟嘅時候咧。佢係連牌仔都未入嘅，係啊！佢係連牌仔都未入嘅。嗱，心形得一粒嚇，樂觀 Tamerlane 好靚，樂觀 Tamerlane 嚇 OK。而家大家好似有搶6合彩咁啊，真係粒粒都好值得大家搶。喂，如果呢啲有10粒，我相信以我哋個都唔夠分，好靚。如果有10粒有20粒，我相信以我哋揾下邊個？晏少少，唔係，有，等等。真係好靚，同埋超級無敵絕版，個心形 cut 得靚，火嘴好靚，同埋佢個顏色啊，佢個顏色綠藍係超級無敵。呢個咧，嗱樂觀 Tamerlane 咧，藍色嘅話咧，藍色多少少嘅話咧，佢會貴啲嘅。OK， 綠色多少少咧，佢會輕微平過藍色少少。但係呢啲貨咧。我哋都幾敢肯定，一定會未來嘅日子，一定會呢個100% 肯定㗎啦，係未來嘅日子越嚟越貴。G03-015啊，行緊帕拉伊巴條路嘅，係啊，行緊帕拉伊巴條路，有興趣嘅朋友仔 G03-015 好冇？咁咧7680蚊，7680蚊。係啊，因為我哋好想咧，即係認識Diamond Gold嘅每一位朋友仔咧，你哋買緊嘅嘢咧，都係一個投資嘅未來啦，行先一步啦，係啦，咁就都係買緊未來嘅一個精品，係啦，因為我哋揀得嘅都係一啲精品，唔係你想要就有呢啲咧。我相信如果我哋肯接單咧，好多朋友係可以眯埋眼即刻俾錢，但係而家係我哋都冇辦法 guarantee 我哋揾到咁嘅數量俾你哋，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就真係睇下邊個好彩啦。OK， 好。
嗱呢一個呢個冇證書嘅，冇證書嘅，係啦冇證書嘅。咁如果大家咧要嘅咧，亦都係可以咧加翻300蚊出證書，得唔得 ？Christina Lam，我哋幾多粒啊？我哋樂觀 Termini 有幾多粒啊？你咪係咩？一手咁大把咯。我哋一手咁大把咯。我哋今日第一日直播係嘛 ？Christina Cap 圖 WhatsApp 我哋恭喜晒。正啊！真係邊個搶到我都戥佢開心啊！呢個你哋可以攞住呢粒石咧去對比下，睇下出邊仲有冇？有嘅話聲我知。呢個咧，我喺度諗緊，好唔好留翻粒俾我個女啊？呢個啊？係啊，好靚。喂，有冇心心麗麗呢一粒？呢粒咧係未出過嘅，佢亦都係一個勒官嘅 Turmarin 嚟嘅。係啊，藍色調多少少。咁呢一粒咧就有73分，係你啦。大粒你就發達啦，我同你講。佢咧就係偏藍色調多啲，係啦。佢呢個藍咧係好靚啦，佢係好鮮明啊，佢個色得唔得啊？你大粒少少你就發達啦。同最 top 嗰粒睇下，嗱呢粒我自己好中意，呢粒咧係再藍啲，係4卡幾啊？黐線！諗緊出唔出好定我要好？真係個，佢因為出咗曲添呢個，唔好理佢住。即係點啊？嗱，唔好理佢住，翻嚟呢度，翻嚟啫。喂，靚唔靚啫？唔係，我哋唔係主要係打單幾多錢，我哋唔係咁樣。即係如果你喺度諗，同啲朋友仔傾下，呢粒石有咩感覺？喂，如果你哋咧做緊呢個咧雜型嘅混身手鏈咧，如果係咁零零舍舍加一粒喺度咧，哇黐線嘅喎，好特別喎，好靚得好緊要。嗱呢啲色咧全部都係精品獨有，我都幾敢肯定咧。成個展覽會啊嚇，最靚嗰3粒喺晒我哋度啦，真嘅肯定。一卡咧肯定幾皮嘢㗎啦。因為咧，我哋第一日咧去到會場咧，佢而家個貨源唔多啦，我哋咧真係分頭行事，用一個地氈式嘅搜查啦。由每一間係精品嘅鋪頭咧，反轉晒佢成間鋪頭嘅裏外啊！阿 Chris 咧爭啲攞把刀去行住個老闆，你係咪真係冇貨？係啦，差唔多咧，好似搜勻佢全身，抄勻晒人哋所有嘅褲袋啊、櫃底啊咁啦。所以呢啲咧係當時咧佢係啱啱切割送到嚟香港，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即刻咧傾咗個好靚嘅價錢，咁就即刻搶到喺手咯。其實我哋同大家都係一樣，都係咧粒粒皆辛苦，用盡我哋嘅9牛2虎之力咧，咁樣去搶翻嚟嘅。Tracy姐，你今日出晒咧，我哋嚟緊3、2日都唔知點算咯。到時先算咯。係啊，G03-016呢啲真係㗎嚇，買到咧賺到啊！大家精品級別嚟㗎，好靚。呢啲，哎呀，我想要翻粒喎真係。嗱，你咁樣做條手鏈俾阿女，係嘛？我覺得呢隻色靚咯。係咯。呢隻色靚咯。係咯，你唔好賣晒啊！同埋你得3粒啫嘛。我要一粒。G03-016係咪？G03-016 嗱，3粒咧係同一個阿媽生嘅，即係同一批貨嚟嘅，同一個 rough 嘅。哇！恭喜晒 Linda，啱啱行開咗，咁靚係咩石？呢一個係勒官 Termarin。好，咁咧出粒大粒嘅，有張證書嘅。好，10,000零蚊啫，好鬼靚啊！真係好鬼靚。I buy one 啦。哦，嗱，阿 Linda 你咧就同阿 Tracy， 我要同 Linda 做姊妹。阿 Linda 可能都係買俾佢個女嘅。係咯。係啊，可能都唔係。我見 Linda 中咗，我要得啦。阿 Linda 你個女同阿 Tracy 個女 ，OK。好似係同年紀。如果得閒，唔知喺邊一個香港相應啊，唔係邊一個地方見到，你又帶住呢粒勒官。阿 Tracy 個女又帶住呢粒勒官嘅話咧，唔該 say 個 hi，因為咧佢係同一個媽生嘅，一粒石杯生咗3粒出嚟，嗱另一粒就好緊張，你要邊粒啊？我要呢粒，有粒粒，同一個石杯出㗎，因為出咗3粒㗎咋，因為其實咧佢3粒
咧係可以一 set 出埋呢粒先啦咁。嚇真係㗎？好咯，睇下邊個先好。嗱，我哋有3粒咧，咁阿崔時就買咗呢一粒，阿崔時買咗呢一粒啊，崔時買咗呢一粒。呢粒我要嘅。崔時就買咗呢一粒㗎啦 ，OK。係啊。咁啊睇下邊一個又買咩啊女？好，跟住呢度仲有一粒啦，我哋用石嚟相應啊。超值啊！每人一粒。嗱，佢呢3粒石杯咧係同呢3粒石咧係同一個石杯，哇！真係黐線嘅。好靚。好靚啊！嗱，唔怪得。引到阿 Tracy 啊，真係好靚啊！係啊，即係無論唔係啊，同埋因為咧，我係有份去採購啊，好難啊，真係。你即係呢啲貨，大家中意啦，即係我哋要10粒、20粒、30粒咧，係一定有朋友仔要啊。但係我哋真係咧，好辛苦，都係得3粒，所以我決定我都係要私有1粒先得啦。我好少出手，但係真係好靚。係啦，同埋我哋知道個 market 嗱，你好少出手啲，係出手出事，中伏，入咗坑啊！自己都係啊，因為我去買完咧，我就知道嗰個貨源係幾咁短缺啊！係啊，呢樣嘢係或者大家有一日咧，我哋試下咧組團去呢個斯里蘭卡咧，或者大家會明白我嗰個感受咯。咁係啦，咁平時我都會覺得，因為平時嗰啲寶石咧係阿 Chris 佢喺斯里蘭卡攞翻嚟啦，咁我就唔知道有幾咁辛苦啦。係啦，咁呢啲手貨咧就係因為我同阿 Chris 一齊去機場，我哋真係地氈式搜查，我哋買呢啲石咧絕對係 cover 唔到我哋，唔好話公司嘅人工啊，我哋2個咁低薪嘅人工都 cover 唔到。我睇下先，我哋翻嚟嗰日咧，哦，係啊，真嘅。嗱，我哋翻嚟嗰日有邊個可以做證先？我哋翻嚟嗰日 Doris 咧派利是俾我哋，係咁啊 Doris 就好期待，係啊，要買晒我哋2個攞翻嚟嘅，我哋2個10點鐘去到6點半7點翻到公司，買得嗰萬零蚊美金嘅貨，我都唔識講啦，你即係好難去計我哋嘅人工幾多錢啊！但係只係買得嗰萬幾蚊，就係今日嗰啲啦，只係買到萬幾蚊今日嗰啲。係啊，我哋仲要我標價，大家放心，可以去 check 下。佢越靚嗰啲就係越平嘅，真嘅。哇 A 媽恭喜晒嗱 ！A 媽又俾邊個 ？A 媽啊！唔好理邊個，總之我哋3位靚媽而家成為咗3寶啦。A 媽 Linda and Tracy。OK。係啦，嗱，我哋3個睇下有冇緣分咧，一齊帶住呢粒石出席 annual dinner 要影相啦。冇錯。係啦，呢個成為咗。唔係啊，等下大家做啲乜嘢先得喎？我做手鏈咯，呢個。因為我已經諗到，我已經咧，琴晚咧就同阿 Windy 咧就食咗個 lunch 咧，咁我就諗到我9月份準備阿女個禮物係點啦。咁我哋咧得出嚟嘅結論咧，我哋唔需要好大份，但係咧因為佢啱啱好18歲。但係你俾我 order，我仲未揾到。係啊，所以我都。使唔使繼續揾㗎？揾唔揾？佢會有28歲、38歲嘅生日㗎嘛，或者結婚啊嘛，終有一日會用到嘅。係啦，咁18歲嘅生日咧，我哋得出嚟嘅結論，我唔會整太大件俾佢。你好似係向太咁咯，你儲多啲珠寶。咁咧調翻轉咧，我就會整有鑽石啦，有 aquamarine 同埋藍寶石咯。咁就希望遲啲再有 idea 再同大家分享。3月好似係 aquamarine 嘅係，所以咧月份我而家得出嚟嘅故事嘅結論咧就係有 aquamarine 同埋藍寶，藍寶咧就係9月嗰個誕生。你而家買咗粒咯，買咗粒藍色嘅。係啦，咁我就鑽石咧就代表咧媽媽對阿女一個永恆嘅支持同埋祝福咯。咁就將鑽石aquamarine 同埋藍寶連成一線。OK。咁就大家期待我9月究竟會送啲乜嘢俾我個女啦。唔好講咁多啦，你下次 annual dinner 咧，你呢3粒咧記得影張相。係。嗱，我一人包封利是俾你哋。好啊，多謝。嗱，如果你影到嘅話。好。但係真係得3粒嘅 ，OK。繼續。好。嗱，整多粒咧。呢一粒咧，我係即刻去 grade 到個證書嘅，係一個樂觀 Tourmaline。咁呢一個咧，大家睇一睇，大家睇一睇啊！呢一粒咧有埋證書㗎，係2月24號出㗎咋。嗱，呢粒咧，如果大家中意偏綠少少，係啦，卡半嘅。呢粒個顏色咧就如果呢粒係嗰粒嘅顏色，你就發達啦。嗱，睇唔睇到？嗱，我頭先我自己中意嗰啲咧就輕輕藍少少，佢呢個藍咧係一個好獨特嘅藍色嚟㗎嚇。咁而家呢個咧亦都係咩啊？
勒官嘅 Turmalin， 咁佢嘅色調咧就係輕輕偏綠啲。咁呢個頭先咧有同阿 Wing 去睇過，阿 Wing 咧就中意綠少少呢一粒嘅。我中意藍啲，我都中意藍啲，係啦，因為我哋琴日去睇咧，藍啲咧係稀有啲，係啦，嗱，再同呢粒精品再拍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係啦，大家嗰個藍咧，所以佢寶石咧，同一個色通咧，佢個漸變嘅層次咧，其實都有好多㗎。佢淨係藍色、綠色嘅色通咧，我諗都過千個色通。咁所以呢啲咧，咁我哋去挑選嘅時候，最緊要我哋咧就係用我哋嘅專業啦，去篩選咗佢個顏色一定要夠純。嗱呢一個咧。雖然呢一個咧就係 indigo 啦，呢一個就係 indigo 啦。邊個係 indigo 啊？呢個我哋盒仔呢一個。嗱我盒仔夾俾大家睇一睇 indigo 啊，呢一個就係。咁呢個咧？呢一個就係勒官。但係勒官係最 top 㗎嘛？係啦，勒官係貴啲嘅。嗱左手邊呢個就係 indigo 啦，就比較平少少嘅。呢個就比較平少少。都色暗啲咯。暗少少嘅 OK。靚㗎呢粒，呢啲係嗱，你好明顯一拍埋，你睇個火彩，絕版嘢嚟㗎呢啲，無敵嘅真係絕版，係啦。呢啲如果我哋買到咧，即係我哋唔會買一粒㗎，係啊，我哋真係唔會買一粒。同埋咧，我100% 肯定阿 Chris 佢冇毫無保留啊，係啊，佢唔會。Tracy Blue is nice 喎，Tracy 啊，係啊，得唔得呢個？咁呢個咧係有證書嘅，有證書，望一望先。特登出㗎嗱，如果你去 grade 翻個膠咧，都係咁樣嘅啫，得唔得？都係 natural 嘅 Turmalin 啦，咁咧就1.54卡嗱個 size 啦，呢一粒咧嗰個 oval 嗰個比例咧係非常之好啊 ，oval 個比例係非常之好啊 ，OK 綠藍色嘅都係一樣純天然無燒，咁咧。嬌呢一個證書咧就會俾多個trade name 佢啦，俾多個 trade name 佢叫勒官 colour 啊，叫勒官 colour。但係我哋揀嘅都係啦，我哋揀嘅 Turmalin 都係啦，全部都係 VB 嘅 cutting 㗎啦，全部都係 VB 嘅 cutting， 絕對放心。同埋呢啲貨咧，你就算點行都好啦，你要俾多幾粒呢啲咁乾淨、咁好放一個顏色咁均勻嘅勒官咧，我想講係沒有。之前咧個勒官咧係會輕輕平少少，而家嘅勒官 Turmalin 咧其實真係越嚟越貴。我哋只係買最乾淨嘅，我哋只係買佢最乾淨。我哋 eye clean 我哋都唔買嘅，我哋係要買 look clean 嘅，即係落鏡我哋都要乾淨嗰啲，我哋先會買啊。OK， 咁啊噏咗半日呢粒幾多錢啦？冇價錢咯呢粒。抵玩到不得了，隨便咧，佢哋都開你2萬幾㗎啦！呢啲貨我都幾肯定啊！有興趣嘅朋友仔，今日有興趣嘅朋友仔，直播優惠價啊 G03008 直播優惠價13,800蚊，13,800蚊。我哋講緊係賺緊個 service charge， 仲要係我哋傾平咗好多嘅。譬如呢啲貨啦，你去買啦，佢俾你嗰個價錢咧，都差唔多1,800至2,000蚊美金，講緊係1卡嘅價錢啦。OK， 咁我哋而家今日直播優惠價嚇，直播優惠價13,800蚊，13,800蚊，多謝大家支持。G03008夠大粒啊 ！OK， 多謝。13800好，繼續。整多粒大粒嘅 aqua。哇哦！嗱呢粒佢有個故事啊！呢粒嗱呢粒佢崔氏姐揀嘅呢粒，佢睇中嘅。嗱，你可以講下點樣睇中？嗱，首先咧，原來咧，我發覺咧，好多朋友仔咧係3月份生日㗎喎。aqua 冇咯喎，大粒嘅冇咯。係啦，咁咧我自己本身咧新年前咧我就整咗一個吊墜係送俾自己，因為咧話説咧我都係3月份生日啦。咁3月嘅誕生石咧就啱啱好係 aquamarine 係啦。咁如果有上嚟嘅朋友仔咧都知道我咧係準備緊一個吊墜。咁我嗰個吊墜咧就係圍石嘅，但係因為咧，仲未出到世啊，係啊，我嗰個咧就係會準備一個吊墜，咁就係箍喺我自己本身戴緊呢個運身頸鏈上面嘅，咁我個粒咧就係6卡咯，咁而家咧，所以我琴日見到一粒，哇，好靚喎，因為咁靚嘅精品又要咁大粒嘅，係多謝阿 Chris 哥啊，賜我名啊！Hello Mia 你好啊 ！Hello Mia， 係啊，咁咧呢個咧呢啲咁大粒咧，你愛嚟做一個嗰個加一個萬能球，
做一粒好大粒嘅吊墜咧，咁係非常之靚，同埋咧你會見到啦，呢一粒咧仲靚過我自己嗰粒，係啦，我嗰粒咧個色都仲係淡色啲啊，係啊，我而家成日都講咧，我自己嗰啲係標準級別咯，大家做嗰啲咧，即係睇完大家嘅 design 咧，好似我條渾身手鏈啦，大家咧係全部都靚過晒 Tracy 嘅作品嘅，係啦，咁但係開心嘅，係啦，我唔介意做一個基礎。唔係啊，好 crazy 嘅價錢，講緊8卡幾咧，我哋每卡賣2000幾蚊啦，我啱啱計過啦，好癲啊！係2000幾蚊，你講緊300蚊美金一卡左右咋？做戒指又得。好靚啊，得唔得？呢啲出去問閒閒地都400-500蚊美金一卡。係冇錯，都幾肯定。同埋呢啲咧，如果你哋去緊一啲好大嘅品牌，佢鑲埋條頸鏈出嚟嘅話，我哋問個價，同埋有好多朋友仔嚟同我哋講，質素未必有咁靚，但係講緊佢成條頸鏈咧，出街價做埋 discount 咧，係差唔多要接近200萬。點解可以咁通透嘅？係啦。點解可以咁好火嘅？點解可以切工咁靚嘅？呢啲咧真係用我哋嘅血汗，係啦，用我哋嘅汗水，用阿 Chris 嗰對眼就嚟睇到爆，睇到盲，係啦，咁樣去揀翻嚟嘅，得唔得？係啦，真係好靚啊！因為呢啲咧，你除咗有我哋本身即係嗰個 QC 嘅專業啦，如果你唔用心，係啦，你唔用時間，你唔付出咧，你係冇可能揀到啲咁靚嘅精品嘅。我都想瞓喺度，你送一碌過嚟啊！係啦，係冇可能嘅。同埋你睇下嗱，我哋咧每一個角由裏外啦，即係咧嗱無論買鑽石又好，買所有寶石都好，咁其實咧我哋最忌咧就係呢啲寶石或者鑽石佢有少少崩邊崩角，得唔得？係啦，咁呢啲咧如果有少少缺陷咧，都會直接影響咗本身你買嘅鑽石或者寶石嗰個價值㗎。咁呢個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一點咯。咁而家咧 iPhone 咧佢好犀利，因為佢嘅解像度真係非常非常之高清啊。係啦，8卡幾？係啦，8卡幾啊？基本上而家呢啲朋友仔嚟我哋鋪頭咧要 check 石咧，我哋都係攞 iPhone 直接拍片啊，係嘛？因為佢比放大鏡更加清楚，容易睇到佢成粒嗰個寶石嘅切割面啦，同埋佢裏邊咧有冇內含物證度，亦都正因為咁，我哋冇得馬虎，因為呢啲咧你真係要做一啲好實在、好真實嘅嘢，冇得呃大家。我就決定一陣5點15分吹先。5點15分講我哋嗰粒Gobelin 嘅natural 嘅 pink sapphire pink spindle 俾大家睇 ，OK？ 有冇曲啊呢個？反轉個盒咪有咯。但係睇唔到個價錢喎。咁你而家睇完個價錢咪反轉個22,800蚊呢一粒，22,800蚊。有興趣嘅朋友仔 G 話個曲好細 ，G03012啊，G03012。22,800蚊，絕對值得你。超抵啊！呢個絕對值得你帶翻屋企啊 ！OK， 有興趣嘅朋友仔 G03012 G03012。因為點解我哋8.53卡新鮮滾熱辣，22,800蚊。因為點解我哋買咁大粒咧？因為如果佢有啲咧，佢係4-5卡，佢個顏色冇咁靚。喂，做個 pendant 鑲一鑲出嚟，點都10零萬啦，係咪啊？但係佢價錢唔平。咁所以咧，我哋就一不做二不休，同埋呢啲咧海藍寶咧，佢越大粒咧，佢嘅越值錢啊！冇錯冇錯。係啦，因為大粒而又靚嘅咧，市場唔多。有興趣嘅朋友仔 G03012啊 ，G03012啊 ，OK， 8卡53嘅22,800蚊，22,800蚊。會更加 short。OK， 你可以再去拎去做貨。OK， 好，繼續。嗱，仲有3粒嘅啦，觀睇有冇朋友仔中意啦嚇？final 3粒噶啦，就冇晒噶啦。OK， 咁一次過出晒啦。好，我哋嘅心血一次過出晒。你想出邊粒先？出呢粒蛋先。好，呢個哇，恭喜晒力高啊！力高，恭喜晒你！力高有冇喺度睇？請問我係咪入咗結界？你跌咗入鑽戒，鑽戒係你跌咗入寶戒。多謝你哋啊！呢個時候都睇實我哋啊，多謝晒啊！係，因為我見就咁，我哋個 mon 見到好多相熟嘅朋友仔啊，我哋唔逐個力高，同埋新入嚟嘅朋友仔，俾我哋知道你喺度啊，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啊，同佢 say 個 hello。支持下我哋，係啦，你哋嘅心心like對於我哋嚟講係十分之緊要㗎。嗱。樂觀 Tamarin 咧，
得翻3粒，有一粒係超大粒嘅。嗱，咁都係值得呢個首先我 show 俾大家睇，跟住我會出埋個款，係啦，呢一粒超級之靚1.18卡，1.18卡。1.18卡，嗱呢個咧精品，好靚啊！呢粒得唔得？呢個咧用淡黃金加白鑽，我出埋個款俾大家先。呢粒咧，亦都係勒官嘅 Tamarind 嚟嘅，睇下先。因為我哋見到啲款咧係睇下先，嗱呢個見到你咩？喂，睇唔睇到？嗱呢個好豪華嘅，好 elegant 嘅，用淡黃金加少少白鑽，再喺側邊做翻少少咧相同顏色嘅點綴。中意呢粒石，中意呢個款 ，cap 低個圖。有時咧靚嘅寶石，有時未必即刻諗到款啊嘛。有時你好中意呢個款，未必揾到相應嘅石。而家呢粒石咧就直接係有最靚嘅石料，亦都有最靚嘅石款。咁呢個款無論咧你係做戒指、嘴戒都得，係啦，同埋佢嘅 size 咧都係非常之 match 嘅。Hello Joey，Let me crazy 咩啊？咩黑啊？咩啊 ？OK。Hello Joey。嗱呢一粒得唔得啊？大家唔需要好複雜嘅想像啦。有冇得相應啊？呢粒做埋冇啊，得一粒，好靚。嗰幾粒有冇得相應下？嗱呢粒咧仲要價錢超級優惠嚇，7980啊，7980，你睇下，你睇，幻唔幻想到？你睇下，你睇下。Vicky 啊，係咁話 Vicky 做咩啊？你睇。睇唔睇到？有興趣朋友仔 G03012 G03012，嗱呢啲咧老實，如果咧有我哋嘅專家 Vicky 咧，佢一講咧呢啲名店啊嚇，當呢粒石做完呢個托出嚟咧，幾十萬嘅價值絕對走唔甩，係啦，真㗎 G03013 G03013。嗱，預告一下先啊，勒官咧oval 啊圓形啊就冇晒啦，得翻一粒 emerald cut。如果1卡嘅話咧，得翻一粒 emerald cut。如果1卡嘅話，咁仲有粒4卡幾，睇下有冇朋友仔要。好靚啊，因為佢好少可以難得咧切割到呢個形狀啦，係啦，而佢同時咧亦都係可以擁有到一個顏色咁閃，得唔得？係啦，顏色夠閃。OK， 好啊，呢粒先。有興趣嘅朋友仔 G03013啊 ，G03013 G03013啊，唔係12啊。邊個講12啊？點解咁多人打12嘅？係咯。我講㗎，哎呀，對唔住啊，逼咗大家添，點算好啊？點算好啊？對唔住啊，大家。呢粒抵，呢粒實。聽個數學障礙嘅人講嘢添，死啦，逼咗大家添，對唔住，真心對唔住。呢粒實。好冇？好靚啊！呢個。我哋講埋呢粒係。真係好靚啊！呢粒你 hold 咗。我一見到啲咁靚嘅嘢咧，就又即刻想 take 個 photo。係啊，好，跟住繼續，唔好意思啊。好。嚟。呢粒。好，呢粒。嗱，再嚟嚇 G03013。呢粒攞嚟送好冇？好。嗱，再嚟，對唔住啊，大家。嗱，最後一粒，如果1卡嘅話，最後一粒有粒4卡幾係絕對值得投資嘅，有一粒4卡幾絕對值得投資嘅。如果1卡嘅話，就最後一粒啦。我哋呢一個珠寶展亦都係最後一粒噶啦。OK， 你唔會喺聽日或者去到禮拜日見到噶啦。係啦。如果下一水翻就都唔知幾時啦。呢粒咧亦都係啦，精品中嘅精品。嗱，顏色有少少近似我哋嘅最 top 嘅精品嘅。呢粒轉頭先 show 俾大家睇，得唔得？係啦，我哋講埋呢粒 emerald 先，係一粒好靚、好晶瑩通透，顏色好特別嘅。呢啲鑲咗出嚟咧，哇！如果你諗下，即係如果你儲到一手咧，做條雜型嘅手鏈咧，超級靚。係嘛？係冇可能嘅事。呢啲唔知要用幾多年啊嘅時間啊。好。係啦，但係咧，希望 Diamond Gold 咧嚟緊2026年咧，會進一步再步向呢啲精品嘅發展咯。係啦，呢一粒7280 7280。隨時2至5卡。2至5卡嘅嘢 G03014 G03014 G03014。嗱呢個咧加大，我中意呢粒喎，你識特別係嘛？2粒，嗱2粒各有，因為咧你去個會場你就知好難揾啊。我平時冇咁容易心動。呢粒係難揾，呢粒係見都未見過。我中意呢啲色啊嘛。呢粒見都未見過。G03014我中意呢啲色啊嘛。嗱。好啦，
勒官咧就搶晒啦。咩啊？未 cap 圖，未 cap 圖。Linda， 恭喜晒 Linda， 恭喜晒。喂 Linda， 你好似咧搶咗好多貨，但係未見到你嘅人上嚟攞貨喎。你幾時忙完啊？係啦 ，Linda 好多嘢同你傾啊！我哋啲女女咧準備咧畢業邁向另一個里程啊！我哋得閒要約出嚟分享下大家嗰個部署啊！Tracy， 你想估邊粒多啲啊 ？Cap 圖 Cap 圖，你想估邊粒多啲啊？係。你想估呢個好似頭先出咗啊！估呢個啊！頭先我 show 咗個曲㗎。呢個 show 咗個曲啊？唔小心。OK， 我估呢個啊咁。估呢個。係啊 ，Linda， 你有時間你 WhatsApp 我成日話約你食飯，約咗成年都未見到你個人出現。希望你快啲忙完啦。嗱，各位睇緊直播嘅朋友仔啊，我哋係 Diamond Go， 俾我機會我買下廣告先啊 ，OK。Christina， Cap 圖 Cap 圖 ，Christina 係啦，記得啦，新朋友仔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係啦，盡快完成支付去 confirm 你哋嘅 order， 多謝大家支持 ，Christina。嗱，我咧就無啦啦黐起條筋啦，咁咧。嗱，我哋轉個頭玩遊戲咧，係加1蚊換購呢一粒24份嘅 Emerald 嘅。本身咧，我係諗住攞嚟做 promotion 咧，就1880蚊咧，就諗住做 promotion 嘅。各位朋友仔，而家我哋係 Diamond Go 啦，我哋而家咧喺灣仔珠寶展啊，我哋個 booth number 咧1E32啊。而家呢一個咧犀利啦，呢一個幫手公開分享下，話俾多啲人知道啦。咁我哋係我哋喺呢一度做緊直播啦嚇，而家估緊呢係一粒超級絕版無敵靚嘅一粒 Spinel， 嗱，超級無敵靚嘅 Spinel， 咁呢估中而有分享嘅朋友仔呢，就可以加1蚊換購我哋呢粒咁靚嘅 Emerald Cut 嘅24份嘅 E Color 嘅 VVS2 啊，好冇？24份嘅 VVS2， 咁呢梳一粒俾大家睇下，真係超級無敵靚。我上次呢。最大粒嘅喺越南買翻嚟嘅 Spinel 咧，最大粒嘅咧，淨係買到呢一粒咧。我哋啱啱出咗咧 Gobelin 嘅證書出咗咧，講緊張證書咧都幾千蚊噶啦，講緊張證書咧都幾千蚊。咁所以咧，各位朋友仔，而家阿 Tracy 咧夾俾大家睇下嗱。由於個禮物咧有少少貴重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公平起見咧，我哋係4卡去到5卡嘅。好啊！嗱，4卡去到5卡，小數點2位，即係話咧100個答案咧就一定中噶啦，好冇？咁咧估一估，順便咧我哋推介下我哋嚟緊咧，因為咧因為坦白講。今年2026咧，我哋 Diamond Go 會越嚟越多，除咗我哋最 top 嘅白鑽嘅 design 又好，大粒嘅卡裝又好，唔同形狀嘅鑽石都好啦。嗱，我哋嘅寶石咧，而家咧係趨向 GRS 啊、Gobelin 啊、SSEF 呢啲咁嘅證書嘅級別㗎啦。仲要咧，我哋都會投幾多錢喺呢一方面嗰度，所以咧大家不妨留意下我哋揾啲絕版嘢啦，揾啲高級嘢啦，揾啲靚嘅寶石啦，留意下我哋 Diamond Go， 我哋又絕對有信心做得好。嗱，估中嘅朋友仔加1蚊換購呢一粒1880蚊，當 Diamond Go 送俾大家嘅見面禮，多謝你。5點鐘都睇我哋直播，好難得 ，OK？ 咁咧呢一隻咧，朋友仔話我5點鐘做直播真係好啊，唔使捱眼瞓。小數點2位，嗱我哋平時嘅答案咧，好似係30個啊、40個、50個，今次咧，同埋咧100個係冇上限啊，冇錯，係啦。嗱 Tracy 記得要做公開分享喎。睇到各位一定超級無敵中意，轉個頭估嘅時候咧，嗱我哋而家就唔賣貨住啦，我哋玩個遊戲先。轉個頭咧，我哋都會 show 一 show 張證書俾大家睇。而家咧，阿 Tracy 咧，而家咧，阿 Tracy 咧就唔係呢個加1蚊換購。而家阿 Tracy 咧就夾粒石俾大家睇下，夾粒石俾大家。個答案唔好亂咁梳，係啊。個答案係呢個。係 OK。哦，咁啊夾粒石俾大家睇下，超級無敵靚，包大家未見過一粒。呢粒你唔係話俾你阿媽咩？好靚，但係出咗咩 Gobelin 喎？好靚啊！哇！幾皮嘢啊，大佬！等我睇下點襯先。冇掃到。哇！咁樣，哇不得了啊！係嘛？好靚啊！嗱，4卡至5卡啊，4卡至5卡。麻煩真係覺得好靚嘅朋友仔，呢個幾多錢啊？俾啲反應我哋，幾萬蚊。幾萬蚊就得啦？幾萬蚊，仲要係出咗張Gobelin嘅證書啊！
我而家好中意啲大粒啊！我哋拎去估價咧，都10萬蚊人仔樓上啊！但係我哋今日賣咧唔需要，我哋今日賣唔需要。4卡至5卡啊，4卡至5卡嘅 Spino 啊！夠靚啦，夠火啦，日出嘅顏色啦，同埋咧夠大粒啦，同埋咧太乾淨嘅粒石係乾淨到咧係白鑽嘅 DIF 咁樣，係白鑽嘅 DIF 啊！有冇朋友仔中意？得唔得？嗱，我哋全部乜嘢燈都冇加㗎，真係輕輕咁樣養一養咧都靚到爆炸。嗰粒石係呢張證書係啱啱出到嘅，你諗下忍到幾耐？好難得會有咁靚嘅natural嘅 Spino 啊！仲要咧呢粒石咧，我哋因為出咗呢一張Gobelin 嘅 report 咧，佢係有個評分喺度嘅，非常之高嘅評分，唔知一陣朋友仔會唔會有興趣 ？OK， 如果冇興趣咧，我哋大機會咧，我拎去做貨嘅，幾萬蚊嘅啦，我一 mark 翻個直播優惠價，OK， 講緊2萬蚊一卡都唔使，得唔得啊？你 show 到個答案出嚟啦，你 show 咗啦已經。咁截止咯，你 show 咗啊，應該有人答到。OK， 截止啊！冇啊，你應該有人打到噶啦。截止，唔緊要啊，係啦。OK， 咁啊睇翻張證書先，我 mark 翻個直播優惠價先。截止。超級無敵靚嘅證書嚟㗎嚇，超級無敵靚嘅證書。照呢一粒再 order 多一粒咯，係啊，318值，係318，係啊 ，OK， 好，睇下張證，睇下張，嗱都show 到都照答啦嚇 ，OK， 睇下有冇朋友仔啊 ，OK。咁咧佢有嗱呢個 Gobelin 咧就係一個寶石之中咧，佢係最 top 同埋最貴嘅證書嚟啊！所以我就覺得呢粒石咧係絕對值得去出呢一張證書嘅。OK， 如果包埋產地嘅話咧就7000幾蚊，唔包產地咧都要3600蚊嘅。所以咧係非常之靚仔，同埋咧非常之高級嘅一粒靚寶石啊！我而家 mark 翻個直播優惠價，如果有興趣真係 hold， 唔知何年何月何時何地先可以買到一粒咁靚嘅寶石啦，好唔好？呢個出唔出得㗎？出得㗎，87.3分係好高分㗎，係一個 fine 嘅嗰個評分。同埋咧，嗱，你首要買呢一個咁 top 嘅 Spino 咧，你中意呢一個日出嘅顏色就 OK 㗎，你睇晒啊！你中意呢一個咁 top 嘅顏色就 OK 㗎。露咗底添。露咗底，唔緊要。咁啊，睇下邊一個中咗加1蚊換購啊！多謝你哋支持啊 ，OK。你飲啖水先啦 ，Chris。我俾多張紙我，我標過你哋冇得抗拒嘅價錢，同埋咧絕對超級無敵值得入手嘅一個價錢。22000吧。Vivian。T0。嗱4.51啊，4.51啊，唔係4.50啊，係4.51啊。冇錯係4.51啊 Mia。OK 好，呢幾粒蒸起。嗱寶石咧，我哋介紹埋呢2粒就算數啦。寶石我哋介紹埋呢，唔係去咗白鑽先。而家介紹埋粒 Spino 同埋一粒超級無敵，我哋覺得珍藏，同埋呢一個珠寶鑽咧係限量嘅一粒 Lagoon Tourmaline 之外咧，大粒㗎嚇，講緊2粒都係4卡半嘅，超級無敵抵，仲要呢一粒咧係包埋 Gobelin 嘅report 嘅，所以唔識講啊，1萬幾蚊一卡咋，2萬蚊一卡都唔使啊 ，OK。咁呢有興趣嘅朋友仔，非常之大粒㗎嚇，同埋超級無敵乾淨嘅 Pink Spino 嚟嘅，有興趣嘅朋友仔 G03027，同埋咧我相信咧都
最少慳翻30至50% 嗰個價錢㗎啦，最少慳翻30至50%嗰個價錢㗎啦。呢啲係最源頭嘅貨嚟嘅 ，O 唔 OK？ 咁幾多錢咧？成粒79,800蚊，79,800蚊。做一隻吊嘴咧，同埋一隻戒指咧，係絕對冇得輸嘅。有興趣嘅朋友仔 G03027，G03027，咁咧就4.5卡嘅 Pink Spinel， 多謝大家支持，直播優惠價79,800蚊。好，繼續。咁啊蘇物嗱蘇多粒咧係4卡半嘅Lagoon Tamarin。超級無敵大粒，又係呢啲罕有嘢嚟㗎啦 ，OK， 又係啲罕有嘢。我嘅夢想就係儲到100至200粒呢啲咁嘅石，我就心滿意足㗎啦。好，繼續啦，又係俾啲反應嚟啊，睇下靚，同埋珠寶展啊嘛，珠寶展梗係要睇下啲靚嘢啦。嗱兩粒咧，阿 Tracy 就中意。阿 Tracy 就中意呢一粒多啲嘅 ，OK， 但係嗰粒大粒嘅Spinel 咧又係好罕有啲嘅，得唔得？79,800蚊啊，79,800。嗱 Goodwin 呢個 report 咧，嗱啱啱好阿 Rebecca 講緊啦，呢一個 report 咧就喺寶石嘅 report 嚟講咧，嗱寶石寶石咧第一梯隊嘅 report 咧係有3間，即係寶石嘅世界第一梯隊嘅 report 有3間。一間咧係 Goodwin， 一間咧係 SSEF， 一間咧係美國嘅 AGL， 一間係美國嘅 AGL。咁呢3間咧係第一梯隊，全部都係要，就算 grade 一粒石都要幾千蚊以上噶啦，就算 grade 一粒石都要幾千蚊以上。咁所以咧大部分譬如過百萬嘅石啊，或者係甚至過千萬嘅石啊，都係首選呢3間嘅，都係首選呢3間，得唔得？咁 SSEF 咧更即係。佢因為佢亞洲區咧，佢冇 office 嘅，佢淨係1年4次咧去泰國嘅啫。咁所以咧Goodwin 呢邊咧就比較我哋容易出啲。但係咧，譬如我哋 grade 呢粒石啦，都要3600蚊嘅，都要3600蚊。因為呢粒石太乾淨，佢 grade 唔到個產地。如果加產地咧，再加多3800蚊至4000蚊左右啦，應該係啦。咁佢 grade 唔到個產地，呢粒石已經 send 翻去瑞士，再 send 翻嚟噶，都 grade 唔到個產地，因為。我都同佢拗咗好耐，咁佢都話：我有錢，我唔通唔賺你錢咩 Chris 咁樣。咁但係因為太乾淨嘅關係，佢 grade 唔到個產地，咁所以咧但係咧成份 report 都超級無敵靚，可以上鋪頭或者過嚟我哋珠寶展嗰度望一望都 OK 嘅。好多謝支持。嗱，我中意呢粒咧，就因為佢成個顏色好特別啦，係啦，佢係一個 Lagoon 嘅 Tamarin 啦。另外咧，因為咧佢顏色好均勻，佢呢粒蛋形咧，佢整體嘅切割好靚，佢個反面好足，係啦，同埋咧我欣賞嘅咧就係咧佢好聚色啦，係啦，同埋佢個底切割得唔厚啊，係啦，係非常之適中啊，同埋你見到佢個底面咧，佢都好用心去打磨切割，見唔見到啊？佢係比平時嗰啲 oval 切割咧多好多好細嘅。反面咁令到咧佢整粒嘅 oval 出嚟咧，佢個顏色好靚，火彩好閃，係比平時嘅多嘅，係啦，好似咧海湖裏邊嗰啲鱗片咧一反一反咁樣閃出嚟，係泛鱗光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會比較中意啊，同埋真係咧，因為平時喺公司又好啦，喺出邊都好啦，睇好多貨啊，係啦，咁我哋之前亦都係有入手過一粒粉紅色啦，又係大概好似呢粒4卡半啦。咁對上嗰次亦都係入咗一粒 GRS 證書嘅紫色嘅藍寶石啦，咁都係非常之搶手。咁3粒嘅顏色我都好中意，上次嗰粒紫色我都好中意嘅，係啦。咁跟住咧再嚟咧就係呢粒啦，得唔得？係啦。乜嘢叫做精品咧？就係呢啲啦。冇錯，精品同埋極度。凡係去到咁大粒，我哋就一定係揀精品。但係嗱，上次嗰粒紫色嘅藍寶石咧，佢係一粒精品，佢嘅價錢咧，我記得好似係11萬幾嘅，係啦。但係咧，而家呢粒4卡幾咧，因為佢係 Tamarin 啦，咁我哋主要咧就係買佢個顏色嘅，係啦。咁呢粒咧6萬幾蚊咋，6萬幾蚊買到4卡半啊！咁所以點解呢粒咧，我其實都有少少心喐想入手，就係咁啦。啱唔啱先？即係你比較嗱，第一粒咧，我記得第一次咧又係
Gilbert 嘅證書啦。咁嗰次嘅珠寶展好似係6月啦，一到手咧，我哋就好似係15萬幾，有個朋友仔好識貨嘅，一嚟到就即刻睇啦。咁到而家咧冇得再補第2粒，係啦。跟住第2粒就係啱啱對上嗰次 GRS 證書未出直播。我哋標幾多錢啊？63,800。係啊，63,800。係啊，所以呢粒咧係絕對值得入手啊嚇！佢個顏色係靚到一個點嘅。包證書嘅呢粒啊，6萬幾包證書啊。係相同質素㗎嚇，不過咧呢粒細粒嘅，我唔知啊，好緊張。哎呀，我都好掙扎啊！如果大家6萬幾蚊會買個袋定買佢咧？我會買佢咯。哎呀！唔係我唔係。我而家仲掙扎緊啊！我唔係唔中意袋喎，係。我兩樣都中意啊，點算啊？show 一 show 個曲出嚟得唔得？係啊，唔係啊，睇下 show 個曲出嚟先。所以嗱，睇下有冇朋友仔中意啊？有冇朋友仔中意啊 ？OK。係啦。同埋呢啲越擺越值錢啊！好，跟住收埋呢一粒咧，我哋就去白鑽嘅世界啦，好唔好？白鑽我哋準備咗啲見面禮嘅，大家唔好行開啊 ，OK？ 白鑽大家唔好行開，準備咗少少見面禮。嗱，呢個大家中意嘅咧可以打曲啦 ，G03006 G03006 呢粒係我有一粒有掙扎嘅，因為佢呢個價錢咧係超級無敵抵啊！即係幾多錢卡？63,800 63,800。萬零蚊一卡咯。G03006 G03006 係啦，呢粒咧超級靚。冇錯，有興趣嘅朋友仔 G03006 啊 ，G03006 或者 cap 圖 WhatsApp 我哋都 OK 啊。好，繼續啦。咁我哋立觀賣晒黐線嘅，咁咧就去到我哋嘅白鑽啦，好唔好？白鑽咧準備咗少量嘅見面禮俾大家，所以咧中意白鑽嘅朋友仔都係一樣，唔好行開，唔好行開。咁我哋每一日好想買，我哋每一日都有唔同嘅主題啊，各位朋友仔，每一日都唔同嘅主題，可能有啲有現貨嘅主題又好啦，有啲你話今晚我哋梗係 show 立觀 Tamarind 啦，因為真係個市場好 hot 好 hot，咁所以咧個顏色亦都係一樣，我哋未 show 過出嚟嘅，個火彩亦都係一樣，我未 show 咗出嚟，所以我就 show 多少少啦，好唔好？咁咧好啦，去到白鑽嘅世界啦，白鑽，我飲啖水先。白鑽咧唔太多啊，準備嘅貨唔太多，咁咧都係一啲非常之性價比高，你中意嘅你哋打曲就 OK 啦，包保嗰個價錢咧大家心心拉拉嘅 ，OK？ 呢粒咩嚟㗎？哦，嗱，整粒見面禮俾大家，30份嘅 F Color 嘅 VS2 啊，30份 F Color 嘅 VS2， 眯埋眼買啦，呢啲新貨嚟嘅。嗱，30份 F Color 嘅 VS2 啊。Double Excellent 冇熒光反應，亦都係一樣超級無敵 Happy Heart 噶啦。嗱，心形得一粒，心形得一粒，因為今日咧攞嚟做 discount 啦，同埋咧我哋珠寶展第一日啦，咁啊好多謝大家睇我哋嘅直播啦。OK， 2680蚊就有交收啦，2680就有交收啦。OK， 有興趣嘅朋友仔 A13068 A13068 2680 2680，多謝大家支持啊！多謝大家支持，好繼續啊！同埋你會見到咧，即係高級靚嘅珠寶咧，大家對珠寶嗰個熱情咧係非常之好噶，即係 keep 住咧對嗰個熱度咧非常之好啊 ，OK， 咁所以呢一個好難得啊。因為大家咧中意珠寶咧，同我一樣啦，大家都好期待咧，有咩新嘢啊，有咩精品啊。係啦，咁同埋因為咧，始終天然嘅鑽石同寶石咧，大家都會咧抱住一個期待啊嘅感覺啊，因為佢精品咧冇得 order， 咁其實你同我大家都唔知幾時有靚嘅嘢出，會出啲乜嘢貨嘅，咁呢個就係佢獨特嘅地方啦。哇！呢粒咧又係類似錯版嗰啲鑽石咁啊，29份 E Color 嘅 VVS 啊。嗱，咁咧細粒嘅冇晒㗎啦，細粒嘅冇晒㗎啦，好冇？咁呢啲咧都係一樣，我哋直播咧攞出嚟咧係即係俾大家去一個超級無敵優惠嘅價錢㗎啦。咁我哋可一不可再㗎啦 ，OK， 可一不可再㗎啦。咁29份啊，29份 E Color 嘅 VVS2
excellent very good 冇熒光反應，係 Emerald cut 嘅 size 咧 exactly 係30份㗎啦。不過咧嗱呢啲因為29份嘅問題咧，應該係平咗600至800蚊左右啦，平咗600至800蚊左右啦。OK， 我哋 Diamond Gold 嘅鑽石又好，寶石又好，成品又好，我哋買得平就買得平。有興趣嘅朋友仔 A11929 2180蚊，2180蚊，多謝大家支持。A11929 2180，多謝大家支持。好，繼續啦。跟住有兩對咧係Princess 嘅俾大家。當當汪，恭喜晒當當汪 cap 圖，咦啱唔啱啊？唔係呢個喎，係呢個喎 cap 錯咗添。係咯，我記得當當汪心心係啦，當當汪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當當汪。OK， 嗱，仲有兩對超級無敵靚嘅耳環俾大家嘅。OK， 呢一粒冇，呢啲全部冇晒咯，呢啲。好，嚟多一對 Princess 25份，哇，平到冇朋友呢個係啦，25份 E Color VV2。咁呢啲咧，如果咩咧？如果你要做30份手鏈咧，25份都 OK 嘅，係啦，呢啲都可以放落去嘅。E Color VVS2，E Color VVS2 兩粒，另外一粒咧係 D Color VVS2 25份，有跟埋證書，係啦，3980一對，一對唔使4000蚊，你係買到一對。咁呢啲愛嚟買俾阿女女啊、孫女啊，或者平時自己去帶嚟咧做耳環咧，都係非常之抵嘅，得唔得？係啦，搶晒就冇啦。同埋今朝早嘅白鑽咧，都幾多朋友仔過嚟揀啊！佢覺得而家好性價比高啊，咁所以咧都揀咗都幾多走嘅。我本身執咗少少咧，擺喺嗰個直播兜度啊，有啲咧都俾人揀咗。A12450。OK， 好。Winnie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 Winnie。好，繼續啦。跟住有兩粒係半月，嗱半月嘅30份有兩粒啊！今日直播優惠有半月嘅有兩粒。我哋乜都講少少啦，好唔好？乜都講少少，等大家喺珠寶展度咧，即係可以感受多少少唔同嘅高級珠寶，唔同嘅靚嘢啦，好唔好？咁新入嚟嘅朋友仔，我哋係 Diamond Gold啊 ，OK？ 新入嚟嘅朋友仔，我哋係 Diamond Gold。拜拜，文哥，拜拜，文嫂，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多謝晒，多謝晒。係啦，呢個半月。好，有什麼事你？可以，後天是不是？好，沒問題。半月形，咁呢啲咧亦都係啦，可以去做吊墜，亦都可以咧放喺你嗰個半運身唔係全運身嘅雜型嘅手鏈上面嘅。呢個中意嘅朋友仔可以打 code A13153。半月嘅有兩粒嘅咋嚇，半月嘅有兩粒嘅啫，各位朋友仔。哇，好靚啊呢粒，黐線嘅。好，繼續啦。睇下有冇款俾大家睇下先。半月嘅好似係襯寶石啊嘛，係咪？可以。係啦，半月嘅襯寶石。我之前揾咗個好得意嘅款嘅。係啦。跟住好，繼續啦。半月得兩粒咋嚇，各位朋友仔，半月得兩粒啫。講緊係3000幾蚊，亦都係啦，我都幾肯定。一個 GIA 啦，同埋雜型嘅鑽石啦，我哋鋪頭咧都的確嚇係唔少嘅，係真係幾多㗎嚇。繼續啦。好，再嚟多一粒啦。呢粒咧同頭先嗰粒一樣嘅，30份 D Color VS1 都係半月 A13150。咁啊，淨係翻到兩粒貨啫，半月淨係翻到兩粒貨啫。好，頭先呢個咧，哇！恭喜晒 Eva 半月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 Eva。好，整多粒，哇！呢粒38份抵到啦。好，繼續啦。嗱，心形都有少少，大家各位朋友仔都唔好錯過啊。OK。38份 oversize。
好，繼續啦。嗱，38份嘅心心啊，整多粒38份嘅心心 ，E Color 嘅 VS1，E Color 嘅 VS1，未有嘅朋友都係一樣啦。咁咧呢啲貨咧都係一樣。我哋珠寶展咧係攞出嚟做 promotion 嘅貨嚟嘅，我哋珠寶展咧攞出嚟做 promotion 嘅貨嚟嘅，38份 E Color 嘅 VS1 啊 ，excellent very good 冇熒光反應，超級無敵抵啊！講緊呢啲正常價應該係378啊、368左右啦。OK， 有興趣嘅朋友嗱配唔到對㗎嚇，配唔到對，因為買過第二粒咧有機會可能係3000尾啊、4000蚊左右㗎啦。OK， 有興趣嘅朋友仔係一粒超級無敵靚嘅心心嚟嘅嚇，同埋個 size 咧 OK 非常之靚嘅 A13029 A13029， 講緊我哋直播優惠價抵到爛啦，3380，多謝大家支持。嗱白鑽咧，我台面仲有4粒，我哋玩完咧，我哋有機會去到一啲矯正書嘅寶石，矯正書嘅寶石都係非常之抵嘅。我哋嘅時間可能得翻半個鐘，咁所以咧多謝大家嘅收睇，同埋咧亦都係日頭度唔阻大家咁耐啊。OK A13029，多謝大家支持。好 ，Sandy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 Sandy 啦 ，Sandy 啦 ，cap 圖 cap 圖。Sandy 換咗個頭像咩？似 Sandy 啦，係咪哪個 Sandy 啦？唔知咧，應該係啩。直播有冇排界？直播有冇排界？直播排界你聽日出啦，好嘛？聽日或者後日出啦，係啦，因為我哋嗰個因為我哋每一日有唔同嘅主題啊。阿 Wing 咧，喂，你睇睇 WhatsApp 當當嗱，可以咧，可以繼續打，好似阿 Kit Leung 咁啊，阿 Love 咁啦，咁咧可以繼續打下。咁打完之後咧，因為我哋連續5日咧，我哋都會有直播。咁今日嘅直播係第一日咧，我哋想推介一啲比較新鮮啲嘅嘢啦，同埋推介一啲見面禮俾大家啦。咁所以咧，你哋講嘅嘢咧，我哋會記低佢。咁咧，聽日即係聽日去到禮拜日，留意我哋1點至3點都會有直播啊。OK， 我哋連續係5日都會喺灣仔呢邊做直播嘅，好冇？好，繼續啦。我哋個攤位嗰度而家有2-3檔直播緊啊，所以咧就好開心啊，好熱鬧。好，繼續啦，呢一粒咩嚟㗎？哇！嗱，42份 D Color 嘅 VS1 啊，42份 D Color 係啊啦，1點至3點，OK。阿 Kit 知道，嗱，嗰啲鏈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主題，我哋會有現貨嘅主題，有 K 金鏈嘅主題，有可能係做一啲大 discount 嘅主題啦。咁我哋鋪頭都真係啲貨真係好多啊 ，OK。咁所以咧，有時真係一場直播可能2個鐘、個零鐘，咁啊講唔晒所有嘢嘅 OK。哦 ，Sandy 換咗個頭像喎，喂 Sandy 有2粒正石俾你啊，真係嗱42份啊 D Color 嘅 VS1， 42份 D Color 嘅 VS1Double Excellent 冇熒光反應，4180蚊，4180蚊，有興趣嘅朋友仔 A13138 A13138， 咁咧直播優惠價幾多錢咧？4180，買嚟送禮物最真係超級無敵抵啊！講真，嗱呢啲貨呢啲貨都基本上真係一手嘅批發價嚟嘅，一手嘅批發價嚟，絕對非常之值得㗎。OK， 有興趣朋友仔 A13180，多謝支持。Hello Kelly 你好啊，做咩啊？Rebecca 嚟咗啊？係啊。Hi。Rebecca，我叫你哋好停直播，佢話你哋買咩佢即刻而家睇啊。係嘛？我哋搶埋一齊啊！一齊搶埋一份啦！好，整多粒靚仔。呢個出咗未啊？出咗啦，好有朋友仔要咗啦。好 Let me see， 係啊，超級無敵靚啊！有幾粒寶石啊，同埋呢啲咧，嗱呢啲咧最新嘅斯里蘭卡Royal Blue 嘅 GRS 證書。好，呢度咧係56份 D Color 嘅 VVS1 Excellent Very Good 冇熒光反應，深深天然鑽石有 GIA 證書，係啦，呢個56份 D Color VV1 得唔得？係啦，咁佢
佢係冇熒光反應嘅 A13088 A13088 6380 56份，呢啲全部都係 oversize 係啦。A13088 A13088 oversize 啊！同埋我哋每一粒心咧，佢個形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Happy Heart 嚟㗎，Happy Heart 係啦。好呢啲石買咗之後，再俾手工做款式，係啊啱啊，冇錯，係啦，因為雙工我哋會視乎你揀啲咩款啦，去再個別去報翻價，我哋會出圖報價嘅，得唔得 ？Bantam 好啊 ，Sandy， 我哋喺灣仔會展 1E32，打個曲先，1E32啊，各位朋友。係冇錯 ，Bantam cap 圖1E， 嗱今次咧近好多啊！大家唔使行咁遠。今次近好多啊！直情係你哋登記完之後咧，第一個入口行過嚟就 OK 啦，超級無敵近啦。A13088 好，整多2粒30份嘅心形啦，係啦，一樣呢啲 E Color VVS2 E Color VVS2 31份 ，excellent very good 冇熒光反應。嗱，白鑽剩低2粒，今日就 finish 啦。白鑽剩低即係超級無敵優惠嘅白鑽，剩低2粒就 finish 啦，好冇嘅？之後咧有少量嘅彩寶，之後同大家傾下偈就算啦，好冇 ？A11449 A11449 3380 係啦，朋友仔記得嚇，頭先咧全部成功搶購到貨品嘅朋友仔咧，記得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同埋咧盡快完成付款係啦，因為咧珠寶展咧我哋啲貨咧真係走得比較快係啦，咁所以就大家麻煩真心幫手啦，多謝大家嚇，係啦，呢個 Sandy Learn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同埋都幾肯定有啲貨咧，你哋呢一個價錢咧，你哋就算揾勻港九新界揾勻都揾唔到。點樣去批發嘅價錢咧，你哋都買唔到嘅，呢個可以 guarantee 嘅。係啦，真正俾大家感受用批發價買最優質、最靚嘅貨品，就係喺 Diamond Gold啦。好，白鑽冇晒啦，白鑽冇晒啦。嗱，仲有少量嘅寶石 show 埋俾大家，之後咧就同大家傾下偈，好唔好？之後就同大家傾下偈，今日就 finish 啦。今日啲同事都戰鬥咗成日啦都。好，跟住，威啊！你嚟講啊，我 cut 一 cut 先。我換一換我威。好，呢個 Sandy Learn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 Sandy Learn。好，跟住咧就去到我哋寶石啦。嗱，寶石都係一樣幾粒仔，我哋做埋呢一個 discount， 做埋呢個 promotion，OK。好，嚟一粒沙弗萊，呢粒沙弗萊係沙弗萊兄弟薄荷綠嚟嘅，呢個有矯正書嘅。冇錯，我哋嘅寶石都有矯正書嘅。咁呢個就1.03卡嘅一個 oval 嘅薄荷綠色嚟嘅呢個。係啦，咁呢啲都係咧，阿 Chris 話咧喺珠寶展做優惠嘅呢啲。冇錯。係啦，咁呢個個曲係咩咧？呢一個3780係啦，咁就G0。係啦 ，G01844 嘅，係啦。咁如果中意嘅朋友仔咧，可以打 call。嗱，呢一個咧，我哋之前咧出咗一個淡黃金嘅吊墜，係啦，俾阿 Shelly 咧即刻買走咗嘅。咁嗰個雙工都係好平嘅啫，5000零蚊。咁佢即係平均1萬蚊有找啊，仲要找得好多。你可以即係再買多粒1980嘅石都仲得啊。咁已經係可以做到一個咧超級大體嘅吊墜 G01844。冇錯。係啦，呢啲全部都係天然無燒嘅。哇！我見到粒紫色嘅水滴啊！有冇人想要紫色嘅水滴啊？一定有，因為係新到嘅，因為水滴係冇，我好少見水滴嘅寶石啦。咁即係如果係以藍寶嚟講嘅話，咁佢仲要係紫色嘅稀有品種。佢唔係嗰種好深色嘅紫色啊，佢係一個淺少少嘅黑加侖紫色。未去溫柔紫啲 friend 深少少。係啦，係一個好靚好飽滿。你睇下幾靚。
係啊，嗱咁呢個咧就係1.12卡嘅一個梨形嚟嘅，嗱佢寫住咧就係紫羅蘭色嘅呢個，咁佢咧就係4380啊呢個做吊墜啊做戒指嗰啲都冇問題嘅，嗱俾大家打個曲先，好靚嘅紙 G02655 G02655 4380啊呢一個，呢啲唔係成日有貨㗎。因為咧，我哋一翻貨咧，我哋全部嚟晒珠寶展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中意寶石又想睇新貨嘅話咧，直接喺呢度 bid 啦。咁呢個就係 G02655 全部咧都係全天然啦，冇燒啦，有埋證書嘅。而家呢粒咧佢係1卡112，1卡112，係整體嘅顏色非常之均勻啦，無論形狀、顏色、火彩咧，全部都係100分嘅。係啦，仲要個價錢係超級優惠嚇，4380你係買到1卡112。1卡112，冇錯，係啦。咁跟住咧，我再睇下先，有冇邊啲係勁靚嘅一個寶石可以推介俾大家先。好啊，係啦，最主要嘅睇下大家中意咩顏色多啲，你哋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咧話俾我哋聽你想睇邊一個嘅顏色嘅。嗱呢一個咧就係頭先嗰隻梨形嘅深少少係咪？係啦，深少少，但係佢係蛋形嘅版本嚟嘅呢個。冇錯，嗱我哋 cap 咗圖先，好冇？好，冇問題。好，等我一陣嚇。嗱呢個咧就係 Anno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 Anno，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嚇。係啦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得唔得 ？Anno Jojo 個 friend 係啊，冇錯。跟住仲有粒紫色要係 Jojo 個 friend， Jojo 個 friend， 我嗰日係見到咩親戚啊，即係親戚一個親戚啊，係啦。好，跟住頭先咧就係有粒紫色嘅梨，呢一個咧就係 Amy 係啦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超級靚，每一粒都係經過我哋嚴格嘅挑選嘅，得唔得？冇錯，得唔得 cap 圖？嗱咁咧就順便咧比較下嗰個顏色啦。啱啊，頭先咧嗰粒紫咧就係淡少少，咁而家咧嗱睇唔睇到啊？係深1度嘅色啊，係啦，偏藍多少少添，濃郁少少嘅，冇錯，會發光嘅紫藍，得唔得？係啦，同埋佢個蛋型咧係非常之，呢粒咧同我自己揀嗰粒 size 好似差唔多。你揀咗啲咩啊？我揀咗呢粒啊，最後。嚇？咁快？係啊。真係忍唔住，因為我好中意，我覺得佢嘅色好特別。嗱，呢粒再大粒啲，因為呢粒係上卡嘅。係啦，呢個出證書俾大家睇下先。冇錯，嗱咁俾大家望下先，呢一個1.07卡，1.07卡，咁你會見到啦，都係紫羅蘭色啦。不過咧，嗱佢藍色深少少咧，佢就會變咗有個薰衣草色喺呢度嘅。哦。係啦，有少少唔同嘅，因為頭先嗰個係偏紫啲嘅。係啦，呢個就係 Lavender。冇錯，嗱咁都係啦，冇加熱，無燒，有標證書。冇錯，咁呢一個幾多錢咧？4880，咁就 G02669 1卡07，1卡07 Lavender 嘅紙，呢一隻紙咧，我哋係斷咗貨好耐啦。咁我哋特登咧係要求咧斯里蘭卡嗰邊咧，我哋嘅礦主咧，無論如何點樣都要俾我哋。呢個好似能得利嗰啲顏色，未去到咯，好耀眼嘅紙啊！好有食慾啊，見到，唔知係咪我肚餓啊？係。當你肚餓嘅時候，你諗所有嘢都會同呢個食物係諗得上嘅，冇錯，呢個似藍莓。係啦 ，G02669 好少有嘅一個紫色嘅 oval。係，冇錯。係啦，想要新款啦，或者咧呢啲咧，你咁打橫咧，你放翻一個古巴鏈落去咧，手鏈。係啦，好型嘅。冇錯。係啦，好，繼續。嗱，大家都可以繼續留言話俾我哋聽都得嘅。嗱，呢個咧就特別少少啦，因為呢個 Two Color 咧係一個圓形嚟嘅，圓形嘅 Two Color，咁佢相對地都較大少少，佢係1.6㗎。佢有少少漸變嘅幻彩喺度嘅喎。係啊，因為 Two Color 佢就係藍藍綠綠咁嘅色㗎。係啦，嗱，所以你會見到唔同嘅角度就會有唔同嘅顏色。呢個咧係充滿一個神秘嘅感覺。嗱，你會見到佢藍藍綠綠咧，佢亦都咧喺個底度咧散發咗少少黃光啊。呢個咧有少少好似皇家藍邊。黎明出嚟日出啊！即係黎明時分嗰種咧，雨後天晴嗰種感覺咧，嗰啲感覺係咪叫黎明啊？我翻工嗰度係冇窗口㗎，睇唔睇到啊？係啦，呢個咧即係咧，你喺
雨後嘅星空，即係好似就嚟要入夜咁樣樣，係啦係啦。你你睇咗呢種感覺咧，好似感覺咧會有流星會閃出係啊，我嚟知你講嘅感邊覺，個？係啦，睇唔睇到？係啦，好浪漫。即係有啲似要紮營喺嗰啲草地上面，然後一齊睇嘅星空。冇錯，即係你中意原野啊，就要係呢個啦。冇錯，嗱呢個咧就係 Tulkara 嚟嘅，咁所以佢個 trade name 都會有。你嗰粒有冇證書？有證書，有證書，係啦，有證書嘅。咁呢個咧就係圓形嗱，因為咧佢係偏圓少少，佢會寫圓形。但係如果佢係蛋形啲咧，佢會寫 oval，即係唔會話蛋形，但係又寫 round 嘅。係。咁佢都好嚴謹嘅。呢個係一粒好正嘅圓形嚟嘅。冇錯。天濛光係係。係1.6卡嘅，1.6卡嘅，都係啦，冇加熱嘅，冇加熱嘅。我諗緊天濛光係咪天光墟啲 friend 啊？即係咩啊？其實我唔知啊。天光墟咧，即係話咧，你去到4、5點咧，有啲人要去趁墟嘅擺檔。係啦，天未光，黃加藍變綠。係啦，佢咧你係買一粒寶石，佢同時擁有3個顏色，就係呢一粒 Tulkara 嘅圓形啦。佢變幻出嚟嗰個咧藍藍綠綠，有少少咧好似北極光嘅感覺。係啦，又出咗嚟啦 ！G02334 G02334 寶石咧，佢喺太陽下邊咧，你去睇嘅時候咧，佢嗰個顏色咧係會更加出嘅，更加突出嘅，得唔得 ？G02334 G02334。我想講咧，每一粒寶石咧，其實有唔同嘅意境㗎。係啊，頭先就湖水咁嘅色，然後咧而家咧就係咩微光嘅微亮嘅天光，係啦，即係6點零鐘嘅天濛光嘅色。總有一個大自然嘅色系係形容到我哋咁高質嘅寶石嘅，冇錯。所以就大家咧 G02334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啦，同埋欠缺嘅寶石咧可以揀啊。係啦，冇錯。好，呢個咧係 Sandy Learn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 Sandy Learn。我想講呢一粒咧嘅寶石咧，實物係靚過證書嘅圖係100倍，我懷疑佢個相機有問題。同埋真係，我俾你望，俾大家望下呢個個圖係咁樣樣嘅。係啊，佢個梅好似嗰啲梅咁嘅色㗎。係，但係見到呢個咁沉嘅色，你會哎呀，即係呢粒咧其實係好閃㗎。俾大家睇下呢個係。即係被證書耽誤嘅寶石係咩咧？被證書耽誤嘅寶石，你一陣睇下嗰個實物就知啦。因為呢個咧，其實你咁樣睇咧，你會覺得哎呀，真係好沉色啊咁樣樣嘅。係啊。但係一陣間咧，阿 Tracy 夾出嚟咧，你就會知道係咩事啦。Hello Wendy 你好啊，期待聽日喺珠寶展見到你。係啦 ，Linda cap 圖先 ，cap 圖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恭喜晒 Linda。嗱，呢個咧就係個證書嗰個嘅。嗱，點解阿 Wing 咁講咧？因為佢實物你睇下，可唔可以睇睇？Anna 你咧頭先 cap 圖咧，你 WhatsApp 我哋直播落單電話，咁同時咧會喺嗰度咧影翻張證書 send 俾你 ，send 翻個內容俾你。係啦，冇錯冇錯。你WhatsApp 揾我哋啊，你喺 WhatsApp hi 一 hi 我哋先。嗱，睇唔睇到啊？係兩樣嘢嚟㗎。因為咧佢拍攝嘅時候咧，可能個光線嘅問題影響到啊。但係咧，你睇下夾出嚟嘅寶石勁靚咯，我想講。係啊，係啊。OK 啊 ，Windy 冇問題啊。哦，係啊，我哋成日以為聽日係星期五。係咯，我哋成日以為聽日星期五啊。我哋太開心啦，覺得時間過得太快。因為今日星期三。係啦，俾大家望下粒石先，睇唔睇到？嗱，佢係咧好閃亮啦，好濃郁啦，飽和度係高嘅。但係張圖咧係令到我覺得我完全係兩粒唔同嘅寶石，係勁靚嘅。係啦，嗱呢個咧我哋之前咧係出咗一個咧鑲滿咗馬眼嘅圓形吊墜啊！如果大家咧中意倒水嗰個係啦，如果大家咧中意嗰個款咧，你亦都係可以用呢粒石去做翻一個相同嘅款式出嚟。咁咧出嚟嘅效果咧係非常之大體嘅。咁同埋咧呢粒個咧係卡半嚟。哦，係啦，係啦。咁你做嗰個款咧就無敵靚噶啦。冇錯啦，俾大家望下呢邊先。嗱呢邊咧就1.53卡嘅，1.53卡嘅。咁佢咧就係紫色嚟嘅，不過佢係粉紅色調嘅呢一個，係啦，咁所以有少少唔同啊呢個。嗱，咁呢個幾多錢咧？呢個8800卡半嘅，8800。咁我記得咧之前咧係有，係咪呢個係有大粒啲㗎？係啊，15萬嗰粒咯。係啊，咁呢個就係細版嚟嘅呢一個。冇錯，佢嘅質素同我哋15萬嗰粒4卡半嘅精品係一樣嘅，係同一個 quality 嘅。
係冇錯，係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咧係細版嚟嘅卡半嘅 size 嚟嘅。係。咁呢個就8800，咁就 G0263 嘅呢一個。係啦，呢個係有1卡53份，1卡53份。冇錯。超級靚啊！就算頭先咧放大咧，我哋保證入邊咧係絕冇黑點嘅。係啦，因為咧呢幾日咧我哋去行shop 去採購啦。咁一落鏡咧，有啲直情唔使落鏡啊！你就咁攞上嚟睇咧，顏色係暗色嘅，跟住咧再落鏡睇咧，裏邊好容易就會見到黑花。咁所以咧呢啲我哋全部都係經過咧超級嚴格嘅挑選啦，保證冇崩裂冇黑花。係啦 ，G02636 好，再嚟粒 cushion 係啦。呢個嘅 cushion 咧係一個偏正方少少嘅一個 cushion 嚟嘅形狀，係啦嗱，同埋咧就係、是、因為咧嬌佢哋咧嗰個出證咧都非常嚴謹嘅，因為只要咧佢係有少少橙色調嘅話咧，嗱你見到側少少咧，你就會見到有少少橙色嘅，咁佢橙色嘅話咧。嬌就會出咗咩咧 ？Paparacha 係啦，咁所以咧俾大家睇下個證書先呢、這個嗱，咁佢係1.03卡啦，然後咧佢係一個 cushion orange plain 嘅呢個，咁佢係偏方形少少噶啦呢一個，就算佢 cushion 型都好啦，個每一個嘅正方嘅角落頭嘅位置咧都偏方形少少嘅，係啦，咁都係啦，咁就有有附圖嘅呢一個係啦。咁呢個幾多錢咧？呢、這個哇超抵啊！4680呢個就係偏粉紅多少少嘅 Paparacha 啦，呢一個好鮮好 sharp 嘅 colour。冇錯，咁佢係 G01207、G01207、4680。嗱，大家咧見到靚嘅天然嘅 unhit 無燒嘅寶石咧，你中意呢個色，中意呢個型咧，價錢啱，你可以買咗先啦。係啦，咁至於款式方面咧，我哋已經係 keep 咗大量嘅庫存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絕對係唔需要擔心話，哎呀買咗雙咩款好咧，因為有時如果大家咧想做嗰個款，你未必可以即刻咧揀到相近類似嘅寶石啊或者鑽石嘅，但係我哋通常咧就會調翻轉啦，靚嘅高質素優質價錢符大家嘅需要嘅，咁你買咗粒寶石先，然之後咧你想做吊墜又好啦，戒指又好，耳環好，你 WhatsApp 我哋可以慢慢去傾個款，因為你任何款式都係只需要用一啲鑽石啊 K 金去做成嘅啫。但係如果你想揾一粒你理想心目中嘅寶石咧，我哋好多朋友仔咧排緊隊，等到咧頸都長，有時咧真係未必可以等到你想要嘅嘢，因為始終而家大家揀緊嘅咧都係一啲咧全天然稀有品種嘅寶石。同埋一個少少嘅分享啦，今日有位朋友仔咧，佢同我哋講話上年3月份咧睇到一粒寶石，然後係一粒 Paparacha 嚟嘅，咁跟住咧佢就話我想揾翻嗰粒寶石啊，但係咧佢話當時已經即時有翻轉頭啊，但係已經冇啦，即係佢已經係去到我哋個816啦，再睇下有冇，但係點不知已經係冇㗎啦。咁然後到而家揾咗好耐，到而家都仲未揾到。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覺得有啱心水嘅，覺得靚嘅，就可以直接打曲啦。係啦，我哋講埋呢粒啦，好唔好啊？今日就差唔多啦。好啦，嗱咁呢粒咧都係呢一個 Paparacha 嚟嘅，不過咧佢係一個蛋型嘅 Paparacha 嚟嘅呢個1.13卡1.13卡嘅蛋型啊。嗱呢一種嘅 size 啦，同埋顏色咧，其實做吊墜咧係一流嘅，因為咧你夏天嘅衫咧，其實都係一啲偏淺色啲嘅啦。如果舉個例，你係要即係做一啲吊墜啊、襯衫嗰啲咧，呢啲粉紅色咧係非常之春天啦、夏天嘅感覺嘅。係啦，咁俾大家睇下個證書先。嗱呢個咧就係1.13卡嘅呢個蛋型啦，咁 orange pink 啦，咁都係一個 Paparacha 嚟嘅。你會見到呢個名喺呢個位置。咁好少會見到話咧普通 sapphire 咧就會有呢個名嘅，因為 Paparacha 佢會特別咁樣喺呢度 mention 嘅。係啦，咁呢個個曲係咩咧？嗱，俾大家睇下先。呢一個6380 G02588 G02588 6380嘅，係啦。咁如果咧有朋友仔咧想繼續即係想嚟我哋珠寶展嘅話咧，絕對可以WhatsApp 我哋52611875嘅，係啦。咁我哋咧都會 send 翻啲資料俾你啦。然後咧就如果你話入唔到嚟喎，可以點啊？咁揾我哋係啦，揾我哋就會幫到大家嘅。好鬼靚啊！黐線嚇咩事？嗰對耳環咯。我以為有係啦，靚仔。咁咧我哋由今日去到3月8號係啦，咁就每日嘅10點到夜晚嘅6點啦，咁我哋都會咧呢幾日咧全部單蚊高嘅同事咧都會係喺灣仔珠寶展等大家。啲立冠冇晒啦。好彩頭先咧留咗一粒。即刻啲立冠冇晒。留。會加大我哋真係睇下
搜刮多啲靚嘢，全力採購今年搜刮多啲靚嘢俾大家啦。同埋咧好開心地喺呢度擺珠寶展一樣好窩心嘅係我哋 Overseas 嘅客戶咧，我哋第一日已經好早過嚟。咁都有啲買走咗啲新貨。好開心 OK 就係同一啲海外嘅客戶已經係聯繫咗，成為咗朋友啦。咁每一次咧今次我哋係有第3、第4次已經係第一時間過嚟啦。咁就係有一個分別係嚟自烏茲別克嘅採購團隊啦，亦都係有菲律賓啦、馬來西亞啦、新加坡啦、台灣啦，係啦，台灣就啱啱做埋直播添。係啊，咁就好開心透過珠寶展可以認識到更加多嘅同行啦。咁亦都係俾更加多香港本地嘅零售客認識我哋嘅。冇錯，我哋會努力做好我哋高級珠寶嘅訂製呢一。我哋首要咧就係咧要出盡我哋唔係九牛二虎啊，要開盡我哋嘅 turbo 全力去搜羅更加最靚喺源頭啦，我哋會發掘更加多嘅源頭啦。咁可能阿 Chris 下次咧冇辦法啦，佢可能咧要深入礦底啊，佢而家去礦場都唔得啊，係啦，佢下次去越南啊，去斯里蘭卡咧，佢應該係要深入礦底，係啦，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咧再進一步可以攞到更靚更新嘅寶石翻嚟先得。冇錯，quality 一定行第一㗎，因為好深嘅感受啊！你拿住嗰批唔得嘅貨咧，係要嗌人哋買嘅；你拿住嗰批得嘅貨咧，係人哋追住你哋買嘅。呢一個就係個分別啦。OK， 好大分別。Diamond Gold咧要成為一個咧，既可以欣賞，亦都可以價錢合理買到貨嘅地方。因為琴日咧俾我嘅感覺就係咧，我哋好似去行緊精品館，係前日，佢嘅貨係好靚。但係我哋係買唔落手嘅，純粹係得個睇，去欣賞靚貨。兩卡嘅 Pink Sapphire 5000蚊美金一卡。係啊。講緊係幾多錢咧？係1萬蚊美金成粒2卡嘅 Pink Sapphire，冇證書。有一間 shop， 佢係全間鋪頭都係賣哥倫比亞嘅綠寶嘅。佢亦都咧有一啲 shop 咧係全部都係賣莫桑比同埋緬甸嘅紅寶嘅。你真係好似入咗一個觀賞區，真係 only 觀賞嘅啫。你行埋去問一問個價咧，嗰個價咧係即係常人係觸及不到嘅。係啦，咁希望咧我哋 Diamond Gold 唔係咁嘅 ，Diamond Gold 咧係有靚嘅貨，價錢合理，大家係可以買到嘅。用心做好呢份珠寶。唔容易嘅，因為我哋就係要揾咯，要俾其他人落更加多嘅功夫。我哋唔會因為嗰粒貨買翻嚟咧係稀有而將個價錢 mark 到好高，我哋唔會嘅。好多時。譬如 asking price 就300蚊，我哋有機會200蚊買到，我哋都係賣200幾嘅啫。係，冇錯。呢個可以咁保證嘅呢個。我覺得係值得嘅，因為我哋覺得係可以同更加多嘅人咧分享到靚嘅珠寶係緊要過一切嘅。冇錯，同埋難得嘅，難得你噏兩噏咧幾萬蚊又有人 confirm 咯，噏兩噏咧幾萬蚊又有人 confirm 咯。即係因為呢一份信任咧，好明顯唔係第一次買嘅。即係因為點講咧？嗱，我哋琴日去做採購，我哋係一個買家嘛，係咪？你成日去，你見到啲嘢好靚，但係你覺得遙不可及嘅價錢，你下次仲會唔會嚟啊？唔會啊嘛，啱唔啱啊？咁所以我係用家嘅時候，我都希望我中意嘅嘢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而可以買到，呢樣嘢係緊要咯。冇錯，係啊。同埋我哋係最想做到一樣嘢啫，同我哋買嘅朋友仔幫我哋多推廣。你哋帶住咁靚嘅珠寶，同啲身邊嘅朋友仔講，喺 Diamond Gold 度買嘅。佢哋有終身保養㗎，幾多錢買㗎？咁我哋就心滿意足，我哋都幾肯定我哋嘅生意，我哋呢間公司會俾越嚟越多人知道，所以我哋每一年4次珠寶展都喺度。多謝 Linda 嘅支持，咁啊新朋友仔啱好。係新朋友仔啱啱睇到我哋直播嘅朋友仔，留意到我哋 Diamond Gold 呢間公司嘅朋友仔，如果你哋離開珠寶展呢4日啊，5號到8號離開珠寶展，不妨過嚟探下我哋。我哋喺1E32，我哋喺1E32。家姐，而家有打個招呼啊！你打唔打招呼啊？對鏡頭啊！縮埋啊！係嘛 ？Rebecca 打唔打個招呼？佢而家好忙啊，全部。唐小姐打唔打個招呼啊？唐小姐肯定打啦。唐小姐過嚟啊！過嚟邀請，快啲！快啲嚟！借你30秒。嗱，我哋而家邀請多個朋友仔，唔係，冇，借30秒啊！我攞電話過嚟。
明顯係派叉燒飯啦。多謝我哋親愛嘅唐小姐。嗱，呢個咧就係咧係啦，咁咧呢個就係我該講啦。超級優惠嘅價錢啊，係啦，真實用家即刻分享，咁咧佢係好開心啦。嗰日本身咧呢個貨品咧，我哋係準備喺珠寶展㗎，係啦，跟住咧朋友仔咧就可以咧即買即享受。好多謝唐小姐今日特登嚟支持我哋，係啦，咁我哋同事啦，同事同大家打個招呼啦 ，hello， 係啦 ，hello。係啊，咁就好開心。咁如果咧大家都想咧同我哋一樣啦，係啦，同我哋嘅同事、同我哋嘅朋友仔，係啦，一齊享受呢個咧開心快樂嘅氣氛咧，記得嚟珠寶展得唔得？好啦。阿 Chris 點解遮住個靚仔樣？佢今日皮膚敏感，係啦，佢有嘔巴，所以佢就遮住。同埋咧，佢今日呢個口罩咧係要襯翻我哋今日嗰個勒冠 Tourmaline 嘅主題，所以呢個顏色亦都係好稀有。係啦，睇下佢個豬鼻，係啦，佢呢啲叫咩啊？鴻運當頭。鴻運當鼻，係啊，鴻運當頭鼻啊。OK， 點解有少少敏感啊？咁我哋就聽日再見大家，聽日1點鐘見啦。聽日1點見，咁 OK， 係啦，咁就多謝大家睇我哋嗰個直播，希望準時啊。OK， 咁就 enjoy， 係啦，大家咧仲有4分鐘就準備收工啦。唔係，我哋而家收6點半㗎。唔係啊，同佢哋啊，翻工嗰啲收6點㗎，咪收工咯。係咪？係啊。OK， 聽日見。紅晒。多謝大家支持，拜拜。Thank you，拜拜。